大家好啊！網上嘅大家同埋現場嘅吓，就今日咧，我哋繼續人工智能嘅講座啊！就係屬於 AGI 三部曲啊，通用人工智能三部曲嘅第三講。自從大概3年前到啦，2年多前啊，我同阿許博士、許志剛博士啊，基本上咧就係我大學嘅同學，亦都係 Hong Kong U 嘅 professor 啊。就開始咗每人三講嘅習慣喺呢度講分享一啲所謂科技突破嘅東西。咁一開始我哋講元宇宙先，跟住咧就去到我哋開始講人工智能。咁我哋咧都有身邊咧就係楊潔明，跟住楊文健咧就係一個科技公司嘅前上市公司嘅主席啊。咁咧都係我嘅師弟。我哋海明鄧海明，就係我哋每次咧幫我哋做一啲示範啊，做個 demonstration 啊。今日咧我哋正式開始，我之後會歸納呢三講啊。咁我哋正式開始啦。今日嘅題目咧就好簡單啦啊，Super AI 超級人工智能嘅話，點解叫做超級咧？量子運算到底係咩回事咧？奇點危機下呢個咧就去到一個所謂嘅我哋叫爆炸嘅位置啊，文明韌性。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深刻嘅課題啊。融合咗呢個海柏馬斯溝通理論啊，咁係咩回事咧？我哋一定正式進入啊。喺度咧講之前咧，咁我哋照樣啦。而家係2月份，3月我哋照例停一講，然之後咧就話許志剛博士咧就會有另外嘅三講啊。先俾許志剛博士介紹下你將會講嘅三講嚟。嗱，其實嚟講咧就係唔該晒 Bruce，咁就其實嚟講咧就即係一路我哋嘅 series 你睇到咧就都有啲唔同嘅 topic，但係亦都係有個連貫性喺度嘅。咁你其實你今日你講咧，即係譬如話你睇到咧就係你其實 AGI 咧其實係即係而家 AI 時代已經嚟臨咗啦，可以咁講啦嚇。咁咧就點樣往前跟住睇之前，咁所以我跟住嗰個 series 嗰啲三講咧就會調翻轉頭，就唔係向前向後睇一睇。因為之前其實你都講過嘅，就係話，即係譬如話歷史上，譬如話你又蒸汽機，即係啲機械嘅發明啊，咁一個突破，跟住就電腦時代一個突破，即係其實每一個即係技術嘅進展一個躍進咧，都會係一個對成個社會係一種影響嘅。咁所以我今次咧就調翻轉頭來，就係由歷史角度睇下呢個歷史上呢個科技變遷嘅時代，對一啲有趣嘅生活嘅制度啊嘅影響啊，咁對人對個環境有咩影響啊？咁譬如話好簡單，就係話我哋嘅食嘢嘅食物，咁喺唔同嘅技術發展時代咧，原來影響晒我哋全地球嘅人食嘢個習慣。咁但係當然咧，對個健康影響咧，有好嘅，亦都有壞嘅。咁所以就知呢啲咧有啲有趣嘅課題，但亦都可以由呢啲嗰度咧，由過去拱翻去即係將來就睇下呢個 AI 時代有啲咩影響咯。咁即係除咗食物之外，仲有就譬如話我哋就即係話譬如話點樣驗證一啲事物。於是就譬如話呢個警察查案嗰個變化啊，或者係社會制度好多制度嘅，譬如話你話郵政制度啊，呢個水電供應啊咁樣，即係對個社會同埋對個環境有啲咩影響咧？咁即係都有啲幾好玩嘅事情咯。咁所以其實可以咁講，下一個 series 咧，我就係由調翻轉頭就 focus 喺個歷史裏邊有啲得意嘅事物，對我哋有啲咩啟發。但係咧，亦都 project 到就係話喺個 AI 時代來臨時候究竟有咩新睇法。所以即係同個 series 其實亦都有個連貫性咯。好啊。咁就時間嗰啲，我諗阿 Bruce 你講過，即係點樣好啦，安排啊？咁樣遲我哋啲教一下。會安排噶啦。4月、5月、6月啊，就特別留意。我哋睇翻過往嘅有啲所謂技術或者科技上嘅突破，點樣引申咗呢個社會嘅大嘅改革啊。其實再之後嘅3個月咧嘅題目我都諗咗啦啊。不過先賣個關子。好，我哋直接進入今日嘅講題啦。就我哋先分享個 PowerPoint 先。Super AI 量子運算啊。當然要重聽翻，呢個唔有先啊。到時要重聽翻我第一講咧，大家要記得啦。我哋係講 AGI 啊，AGI 同 GAI 唔同噶。呢個咧就叫通用人工智能啊。通用人工智能特色咧，即係基本上咧就係已經能夠解答所有問題，因為呢個開始有自我意識啊。點為定義自我意識啊？大家咧就去聽翻我哋第一講吓。呢個咧就係屬於
挑戰啊笛卡爾啊，我思故我在。今次咧我算故我在啊。咁第二個咧就 AGI 喺度 Super AI，我哋已經開始啊講緊呢個 threshold 啊，去到一個臨界點，咁咧就引申咗所謂嘅Super AI 嘅出現。咁啊呢個咧係去到主權，到底人可唔可以掌握呢個主權？到底因為一直嚟講咧，我哋係作為一個社會個價值觀啊制度嘅主體，咁啊點樣能夠睇到啦？呢個當呢個Super AI 超級人工智能出現嘅時間咧，其實呢個主體性，人係咪再係呢個社會結構嘅主體咧？今日我哋特別去講 Super AI 嘅出現啊，量子運算。咁我哋正式進入啊。咁呢個咧，記住我哋咧之前嘅講學啊嚇，係基於最壞情況嘅模擬啊，即係等於同於啊，我哋所謂嘅太空計劃。我哋雖然被人可以飛到火星，不過我哋咧就以能夠飛到火星作為嗰個極端情況啊。咁到底啊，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嘅飛行員啊可以安全啊？我哋嘅設計個火箭應該點樣設計？雖然未曾去到火星呢種極端嘅情況，包括咗個飛行距離啊、氣候嘅差變啊，但係我哋都做咗呢個所謂嘅所謂嘅模擬。超級人工智能會嚟臨或者唔會嚟臨啊？會好快嚟臨，或者會需要相對長時間嚟臨啊？都好啦，我哋都要預計，或者我哋要預防啊，最壞情況出現就係好快嚟臨，引申出嚟嘅社會嘅衝擊。咁所以呢個咧，我哋用最壞情況嘅情景嘅模擬嚇，咁呢個係我哋之前一路用嘅。第二個咧叫奇點危機，就去到邊一個位會產生一種所謂嘅真真正正社會崩壞。呢個我哋要特別留意到啊，幾時嗰個臨界點會出現，同埋智能嘅韌性防禦啊，我哋點樣防禦呢個超級智能啊，會破壞咗我哋嘅社會結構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重心所在。好，我哋下一頁。摘要啊，咁首先講一講今日要講嘅研究嘅路徑同埋焦點啊。基本上咧，今次嘅講座咧，基於最壞情況嘅情景模擬啊，呢個我哋講過啦。咁話聚焦，其實我哋所講嘅咧都有啲根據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IBM 嘅量子技術嘅路線圖，特別提出2029年至2030年嘅邏輯量子嘅運算啊，或者個量子位嘅突破嘅關鍵臨界點啊。所以咧，其實距離我哋唔係好遠嘅咋啊！如果大家喺網上面抄翻 IBM 嘅量子運算技術嘅話咧，其實佢哋嘅一啲芯片已經出現㗎啦。咁啊，基本上咧研究超級人工智能咧，同呢個量子運算咧係有緊密嘅關係。所以咧，呢個第一樣。風險嘅模擬啊，根據翻2030年之後啦，因為量子加密，呢個咧就叫做嘅遷移啊。呢個咧就係所謂嘅透過量子運算出現啦，咁你要衝擊而家嘅加密嘅技術㗎。咁所以所謂量子加密嘅遷移咧，就係到底我哋有冇辦法喺量子運算力出現嘅時間，我哋嘅加密系統已經能夠提升啊。咁如果呢個量子運算嘅遷移，即係我哋個提升upgrade 係滯後嘅話咧，咁呢個密碼系統就崩潰啦。呢個密碼系統包括咗咩咧？大家嘅手機諾言銀行嘅系統啊，甚至係數碼嘅貨幣digital currency 啊，甚至我哋所謂嘅自主武器。而家我哋講緊第五代嘅武器啦，第五代嘅戰鬥機啊，第六代戰鬥機失控甚至呢個咧大家知道有啲科學家咧係預計2024年嘅前後咧就會到嚟2024年之後。咁呢個啦，記住我哋係用個最壞情況作為呢個咁樣嘅情況嘅模擬，係咪？我哋去定到做一對所謂嘅保障，令到我哋嘅社會可以繼續順利過渡。咁所以呢個係最壞情況喺2040年之後出現。咁觸發到所謂嘅生存危機，因為如果我哋嘅自主武器失控嘅話咧，咁基本上咧我哋年輕嘅時候睇個 Terminator 呢個叫做我哋舒華辛力加度叫咩話？未來戰士未來戰士嘅情況會出現所以呢個咧大家知道嘅危機感。理論框架我哋特別咧就用咗所謂哈貝馬斯嘅溝通理論為核心呢個咧呢個理論嘅背後叫社會契約譬如我哋同銀行嗰個電子密碼，跟住我哋可以係一個所謂嘅
好似一個電子契約，令到我哋可以管理到我哋自己嘅一啲交易啊，然之後咧就安全地記錄喺一個所謂數碼嘅平台或者數碼嘅儲存空間裏邊。咁啊，但係呢個咧所謂嘅透過量子嗰個加速運算力同埋超級人工智能啦，基本上對社會嘅契約咧會產生瓦解嘅危機嘅，呢個就係我哋講到啊。咁啊，解決方案就係所謂嘅智能韌性啊。所以呢個咧我哋唔係消極地去講啊，當科技發展太過快，咁我哋係無所適從啊。於是咧，我哋就消極地去我哋叫投降啊。我哋基本上點樣能夠保障到我哋嘅文明去繼續落去，所以叫防禦，呢個叫智能韌性，咁啊能夠延續我哋人類嘅文明啊。咁所以呢幾個大嘅原則啊，就係我哋今日嘅範圍所在。咁首先我哋綜合地講一講啊，嗰個研究嘅背景啦，同埋嗰個問題。第一件事，文明演化臨界點嘅轉折。技術嘅革命，隨住呢個生產力嘅躍升，會產生社會嘅重構，或者叫社會結構重新整合啊。咁呢個咧其實係極之客觀，所以未來嘅三講，許博士都會講下過去嘅一啲所謂嘅技術革命，引申咗過去嘅社會嘅某啲所謂嘅秩序喺社會結構嘅重新組合啊。咁所以咧，今天一樣噶啦，我哋講緊一個最大嘅技術革命將會來臨啊，比從前所有嘅工業革命還要大嘅一個革命嘅嚟臨。咁啊，另外咧就係所謂嘅到底未來嘅社會嘅結構會點樣改變咧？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轉捩點幾時出現咧？基本上咧，超級人工智能同埋量子運算雙重突破嘅時間咧，就係呢個臨界節點嘅出現啦。所以呢個臨界嘅轉捩點呢個 threshold 嘅出現咧，就係喺我哋嘅Super AI。如果大家聽我上一講，你知道呢個 ASI 將會幾時到嚟噶啦咁同埋個量子運算嘅雙重突破啊。咁另外核心支撐最重要咧，其實呢個咧就係屬於我哋叫做量子嘅位元我哋叫 qubit 或者叫做qubit 嘅所謂運算嘅方法論呢個叫疊加態同埋個糾纏效應咁突破咗經典計算嘅算力瓶頸。咁呢個所謂嘅糾纏效應疊加嘅狀態咧，大家即管上網就抄翻，好基本嘅一個量子運算嘅一個方式。咁反正我嘅意思就係話量子運算咧同傳統嘅運算力係截然不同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哋嗰個運算你可以睇成嗰個可以媲美一個超級強大嘅速度嘅運算嘅電腦咁所以咧成為咗超級人工智能由通用階段走向超通用階段由 AGI 去到 ASI 咁 AGI 其實佢哋我哋唔遠嘅 AGI， 不論由呢個OpenAI 或者係 DeepMind 呢啲嘅機構咧，其實都睇成2027年咧叫做 AGI 元年嘅。如果大家一直係經常用人工智能去問問題咧，發覺咧佢哋已經係非常之通識嘅，即係好多好普遍你諗住佢哋唔識嘅嘢咧，你叫佢做咧，既然做得到噶。咁所以呢個咧 AGI 嘅元年有啲 OpenAI 佢哋譬如係 Declare 就係2027年就係叫 AGI 元年。AGI 唔係 GAI AGI 叫做通用人工智能，越係通用嘅話，象徵佢越聰明甚至佢已經開始有咗自我學習嘅能力，甚至係改變個學習目標，甚至可以改變或者修正個學習嘅方法。咁所以連學習嘅方法佢都可以修正。咁呢個叫 AGI 同埋 Super AI 咧就係特別係嗰個運算力嘅突破咁基本上咧呢個路線圖就係由呢個 IBM 嘅量子路線圖嘅關鍵節點，我哋叫做實驗200個邏輯量子位嘅佢叫 Starling 嘅容錯系統呢個容錯系統咧即係話一陣我哋講得到㗎啦咁反正個量子糾纏裏邊有啲係所以出現錯誤嘅。咁到底我需要幾多個量子一齊去矯正翻？咁於是如果我哋其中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去發覺用9個嘅呢個單位咧就可以就算有一個單位兩個單位出錯嘅話，都可以即刻糾正先算啦。
咁呢個咧，我哋跟我哋當年學嘅 information science 咧，其實冇特別大嘅矛盾。反正嚟講咧，就有辦法可以叫，就算係呢個量子，因為係屬於一個我哋叫 probability randomize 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基本上有啲糾纏互相嘅受到騷擾嘅時間咧，佢都係有矯正嘅系統。咁啊，反正呢個咧叫容錯系統啦。咁啊，佢叫quantum error correction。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擴展去到 Boole-J system。所以呢個咧已經係開始喺初步嘅芯片開始形成㗎啦。咁啊，從風險管理角度啦，咁呢個叫做糾錯技術嘅成熟啊，糾正呢個所謂嘅糾纏嘅錯誤嘅矯正啊，叫糾正錯誤啊嘅成熟啊，叫做 quantum error correction 嘅方法論成熟嘅時間咧，就開啟咗所謂算力指數嘅，唔單止係線性啦，係級數嘅提升啊。線性嘅意思即係咩咧？呢個叫摩爾定律啊，大概18個月咧，我哋嘅運算力啊，同埋我哋嘅 storage 就 double 一次。咁啊，呢個咧就係2倍，跟住4倍、8倍咁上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驚人數字。今天啊，再要提升，咁所以啊，基本上咧，由呢個運算咧構成咗所謂嘅文明面臨全方位嘅風險啊。咁啊，呢個好快會到嚟啊，因為我哋係 foresee 緊係2029年之後咧，開始漸漸出現呢啲新科技啊。咁啊，研究背景同埋問題意識啦。咁啊，呢個所謂嘅灰荒牛啊，當前嘅學者普遍認為啊，呢個後量子密碼學啊，呢個叫因為由量子運算出現之後，而家存在密碼學咧，都會俾呢個量子運算衝破啊。咁所以一定有一種新嘅密碼學出現，所以叫後量子密碼學啊。及時補位，但係咧基本上啊，呢個咧所謂嘅能否我哋叫咩啊？科技啊，呢個所謂後量子密碼學嘅科技能否追得上呢個量子嘅 AI 衝擊現有嘅密碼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咩？互相喺度競爭中啊。咁呢個咧存在高風險啊，因為驚佢滯後啊。喺呢個情況底下咧，甚至係產生咗而家我哋所謂嘅社會契約。而家我哋好多時間咧譬如我哋去喺手機上面去登入我哋嘅銀行嘅戶口，咁於是咧呢個密碼係一個契約嚟，就好似我哋有個默契啊。咁於是咧我哋有呢個咁嘅指模或者有呢個 password 咧，我哋入到去啦，其他人就入唔到去啦啊。甚至我哋所做嘅所有活動咧，都基本上銀行會相信係你本人啦，因為去到某啲重要活動咧，要再問你一次指模再攞一次嘅 password。咁未來如果呢啲所謂嘅指模password都會透過量子運算力咧可以衝破嘅話，咁自然我哋所謂嘅溝通係咪真係信得過咧？係咪真係當事人咧，還是已經係俾人即係叫咩黑客入侵咗咧？咁所以呢個咧所謂嘅溝通，我哋好理性定係有方法，係知道係你做一啲行為買賣什麼。今天咧就面臨挑戰，尤其是當我哋講而家所謂嘅穩定幣呢個數碼穩定幣，咁喺歐洲咧而家只係啱開始數以百億嘅收益8億定10億差唔多，差唔多啦，唔知可能數十億美元啦，定係等於8億港元嘅單位。咁由呢一個數以百億嘅收入咧，咁樣港府咧都開始想做呢個穩定幣嘅中心。我覺得咧，我哋嘅穩定幣中心咧，嗰個收入會少過歐洲歐盟嗰邊啊。個問題出現咧，其實有兩個，第一個就係電網，香港嘅電網同埋個 data center 係唔足以支持做呢個穩定幣，因為嗰個 blockchain 嗰個區塊鏈係需要極大嘅電力同埋運算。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所講所謂穩定幣咧都會面臨一個所謂嘅我哋叫密碼。今天我哋密碼嘅系統到底會唔會被衝破咧？咁其實 blockchain 咧就係本身嚟講，每一個人咧有一個即係我哋叫咩貨幣，數字貨幣。咁其實我哋將成條鏈都記錄咗喺我哋嘅戶口下邊。咁所以當我哋有100個人咧，就重複100次；當你1000人重複1000次，所以嗰個咧係個 linear 嘅呢個線性增長啦。但係當我哋用好多嘅時間咧，呢個咧你要衝破偷偷地改一個 record 嘅話咧，要同時間改晒所有人嘅 record，咁暫時又唔可能嘅。
但係當佢去到量子運算力嘅話咧，呢個係咪有機會出現咧？呢個都係基本上係個危機嘅。不過反正嚟講啦嚇，所謂溝通理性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有個契約啊，所以咧必然有個有個咁樣嘅可信啊，知道係當事人啊，因為我哋大家個密碼有個所謂嘅溝通嘅渠道啊。咁啊，所以有量子加速同埋超級人工智能嘅速度啊，遠遠超越人類社會嘅適應能力啊。所以啊，2030年之後咧，將會衝擊人類信任機制啊。呢個咧就係今天我哋所謂嘅數碼嘅一個保安啊，導致咗社會契約嘅崩解、崩壞。咁所以咧，呢個我哋研究問題就係最壞情況嗱，呢個到底會唔會出現？幾快出現？幾晚出現？唔重要。最壞情況係2040已經開始出現嘅話咧，距離我哋係好近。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話量子加速下，因為係絕對有可能，因為咧 AGI 出現通用人工智能出現咧，其實令到好多嘅科研啊會快好多嘅。有啲所謂猜想嘅數學上猜想咧，人類要諗好耐先至破解到嘅咧。今天用一個人工智能咧，係有啲新嘅方法解脫嗰啲猜想，數學家猜想嘅，即係遺留嚟幾百年啦，都被人拆解嗰啲咁樣嘅數學難題咧，喺人工智能底下係可以好快拆解到，或者有啲新嘅方法去拆解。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啊，隨住真係 AGI 出現啊，通用人工智能出現嘅話咧，其實我相信就算研究呢個量子嘅運算呢個方法嘅 R&D 都會加速，尤其是去到所謂嘅 material science 呢個所謂嘅物質嘅一啲科學材料科學亦都會提升嘅。咁所以啊，佢哋嘅科技嘅進階會遠遠快過我哋今天所見到或者所想像，所以我自己睇成呢個最壞情況咧，其實會出現咁啊。所以啊，呢個係一個危機啊。另外，哈貝馬斯嘅溝通理論化解技術風險有咩作用啊？點樣能夠保障呢個溝通仍係理性嘅嚇？即係會唔會話講啊？有個新嘅 replacement 啊，呢個密碼鎖死個唔夠強力嘅，我換個密碼鎖。呢個密碼鎖咧，就算你量子運算幾強大都破解唔到啊！甚至係點樣去建構呢個所謂智能韌性嘅防禦系統啊？到底啊，就算智能點樣變都好啦，我哋嘅文明都唔會崩壞嘅。呢個叫韌性啊，同埋呢個 fault tolerance 嘅東西。好啦，跟住咧，我哋去到所謂嘅研究嘅意義，有乜意義啊？做呢啲研究啊，首先啦，咁啊，呢個係一個模擬啊，我哋將呢個哈貝馬斯溝通理論即係換句説話講，為之有效嘅溝通啊，我哋人同機嘅溝通咁啊，應用於當我哋有超級 AI 同埋量子運算出現，我哋預設一個所謂極限風險嘅模擬睇下到底有幾大嘅能耐可以保持呢種溝通理性咧？第二就係基本上咧譬如有啲科學家就明確指出，2029至2030年咧作為一個風險評估嘅臨界窗口期因為咧隨住 AGI 喺2027年所謂嘅通用人工智能嘅電腦通用人工智能元年去到大概2029至30咧就屬於量子運算嘅一啲所謂嘅佢哋睇成應該有一個比較好嘅突破所以構建完整嘅危機演化框架所以開始呢個危機演化將會慢慢形成。咁實踐意義，我哋針對假設嘅防禦失敗之後，密碼崩潰、武器失控嘅場景出現，提出個所謂極限嘅生存策略所以去到呢個極壞嘅處境密碼崩壞咗啦，而即係後量子嘅密碼系統又被人研究成功啦，即係滯後咗啦，甚至咧掌控咗武器啦。咁大家而家知道咧 Algo Trade 都係俾人工智能掌控咗，唔需要經過人呢個板塊，主要係因為經過人嘅板塊太慢。現在武器都一樣嘅，唔會經過人而去發射嘅。咁譬如我哋講第五代戰機，唔講第六代第五代戰機係講人工智能，第六代咧係甚至去到更加快嘅運算力第五代戰機係同時間可以 lock 住，好似係6個定16個target，所以佢可以同時即係叫做 lock 住，即係鎖死6個目標人咧冇可能同時間即係瞄準6個目標。同埋基本上嗰個即係防止被襲擊呢種嘅策略第五代嘅戰機咧係非常之有效，人係做唔到，所以最後咧連真係打仗嘅時間連經過人去撳掣認我呢個部分咧都會 skip 咗噶啦，都會bypass，都會需要暫時，因為你要馬上回應。
所以呢個咧就稱之為全球 AI 治理提供咗所謂底線思維啦。如果極壞環境出現，到底我哋嘅所謂嘅極限生存策略，我哋用乜嘢嘅方式能夠生存落去令到我哋嘅文明唔會崩壞記住我哋而家嘅文明講緊好多係數碼上面嘅資訊，因為我哋已經習慣咗有個手機喺身邊啦好難想象冇手機之後點樣去譬如我哋所謂嘅做呢個繳費或者係旅遊或者係查好多嘅資料我哋或者通訊我哋都好難想象冇咗呢個所謂數碼手機，我哋點樣生活落去？所以呢個咧值得研究深思當我哋所有都失靈嘅話，到底我哋點樣能夠保證我哋生存？研究嘅意義咧，另外就係所謂嘅理論性部分將呢個啊全球嘅AI 治理提供咗底線思維咁基本上啦，哈貝馬斯嘅溝通理論係以溝通理性為核心，即係我哋嘅溝通係有理性嘅，所以可以證明係我去做一個行為咁呢個咧可以證明到噶。咁喺高階嘅技術嘅時代，呢一個觀點咧面臨嘅挑戰，第一件事頭先我所講啦，真實性。但另一個經常出現嘅叫 deepfake。咁咧，今天大家都仲係睇得出個分別嘅如果係一個真人同埋人工智能所做嘅啦通常咧做到好完美嘅都係人工智能做噶啦。咁有時有啲動作咧，還是係太過誇大嘅。但係咧呢個好快會修正嘅，大家再等3個月咧，再睇話咧真假難分deepfake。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上深度偽造信息咁破壞咗我哋去好多時間我哋譬如拍個影片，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溝通理性啦，係咪啊？因為我係透過 video real time，就冇經過人手加工，咁可以 send 出嚟。今天咧其實裏邊係可以好多係模擬係真實場景拍攝，但係咧實際上唔存在嘅啲畫面。咁所以咧就基本上今天眼見不為實，係嘛？以前我哋講眼見為憑今天咧就更加知道眼見不為實嘅。第時咧就係所謂正當性呢個咧其實呢個咧一般咧我哋所謂嘅社會規範而家咧就叫技術規範，因為點解咧？其實好多嘅今天譬如我哋嘅同人機合作人機共存協作所以咧好多嘅事情咧基本上咧就係人機器一齊咁我哋人嘅社會咧，我哋有個社會規範今天咧就技術take over，我哋唔知道背後做咩嚟㗎背後俾咗啲嘢我哋有咧，我哋就唯有信佢。譬如我哋講 Algo Trade Algo Trade 咧就係人工智能去掌握呢個見到某啲嘅圖形出現之後咧，就馬上做買或者賣啦咁基本上你係唔知道背後點解做買或者賣嘅。當佢繼續有個 machine learning，即係所謂機械運算咁樣就甚至優化，你發覺咧就好有理性地用呢個優化咗，經過佢自己機器學習之後咧，更加比我哋原先教佢嘅一啲所謂 algorithm 更加優勝嘅話咧，咁時都開始咧技術規則啦，就取代咗所謂社會規則。咁所以衝擊咗所謂咩為之正當性因為咧呢個已經去到機器嘅背後技術，我哋甚至係一個 black box 嚟嘅，呢個係跟住講㗎咁所以演算法成為咗新嘅立法者，呢個就去到就係回應翻第二個危機嘅，即係所謂我哋嘅主體。從前嘅社會係由人做主體，今天咧人工智能如果比人更加多參與我哋日常嘅一啲決策，甚至更加有時有啲單止參與，甚至係變成主導 take actions 嘅話，即係主動去做一啲動作嘅話咧，咁呢個運算嘅規則就開始取代咗呢個所謂嘅社會人嘅社會嘅互動規則。咁呢個咧就係屬於 code is law 啦，所以嘅技術背後最重要咧就係一個 black box。我哋而家用人工智能咧，習慣地我哋個 deep reasoning 咁睇到佢點樣一步步思維呢度唔通我做嗰度。真正人工智能背後咧，佢唔係咁樣㗎佢係一路咁擴散落去。佢只不過佢係喺過程裏邊有一種嘅方式話俾你聽，我係好邏輯做咁嗰啲嘢。其實同時間係做緊100樣嘢嘅，即係俾一條好似係有邏輯嘅路線俾大家睇。所以背後佢係我哋叫咩你係完全唔知道背後嘅演算入邊隱藏咗啲乜嘢。最重要我哋講 AGI 開始咧，佢有一種所謂嘅呢個人工智能去到 AGI 即係通用人工智能咧，佢已經開始有自己嘅目標，佢只可以定目標，甚至係矯正自己嘅學習方法，所謂 machine learning 嘅方法所以咧，
基本上呢個咧就開始佢好似有一種所謂嘅不斷優化自己。咁所以對佢背後佢係做緊啲乜嘢咧？基本上呢個叫對於我哋嚟講咧叫黑箱，永遠都估唔到。佢表達出嚟嘅唔一定係真㗎嚇，佢表達出嚟一步步點樣推算去做啲嘢咧，就唔一定係淨係做呢啲嘢，佢可以做好多嘢出嚟㗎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藏咗，呢個咧就係人工智能裏邊咧背後隱藏住真實意圖㗎。咁所以咧就冇所謂咩叫真，亦都所謂失去咗所謂信任機制啊。咁呢個咧就係延伸到人機關係所以Super AI ASI 可能造成呢個溝通斷裂因為我哋完全俾呢個超級人工智能拋後即係我哋大落後所以我哋基本上係不能夠同佢溝通因為我哋永遠都唔知道佢背後做緊乜嘢，甚至係呢個所謂社會契約嘅瓦解嘅根源。咁呢個咧我哋睇翻當代社會契約啦包含咗人類同埋技術嘅隱性契約所以人類同技術加埋一齊咧，就有啲叫隱性契約，即係背後一啲咧係我哋都唔了解嘅。但係呢個變成我哋嘅一種信任對於呢個所謂人工智能所俾出嚟嘅一啲方法或者一啲所謂嘅信息。咁所以咧傳統嘅技術發展咧係遵循咗人類設定嘅倫理邊界同埋工具嘅理性。咁但係你今天咧由 AGI 開始已經跳出呢個框架㗎啦。如果大家聽到我哋上次所講人作為主體呢個開始動搖何況我哋喺量子加速底下呢個所謂嘅超級人工智能可能打破呢個契約啦。機器智能具備咗超越人類決策能力。如果大家睇翻第五代戰機而家所謂嘅核子武器裝咗人工智能嘅彈頭，可以引導幾時當遇到襲擊嘅時間就發射甚至已經瞄咗目標咁所以呢個超越咗人類嘅決策能力，甚至係人類無法去理解嘅邏輯咁傳統契約嘅約束大幅減弱，因為全係人嘅契約人同埋一個所謂嘅機器，而個機器裏邊咧基本上係人作為主導，未來咧就機器作為參與，之後變成機器更加變成主導咁所以咧好多事情咧就有所謂嘅不可控性啦咁所以我哋去到另一個概念，咪叫做智能人性，係叫人性咁換句説話講咧，我哋面臨 Super AI 記住我哋講超級人工智能同埋量子運算嘅出現咧，呢個係叫做最惡劣嘅情景作為一種所謂風險管理。咁所以真係當呢種嘅高階嘅風險出現嘅時間咧，我哋點樣能夠主動協同生存能力呢個 active synergistic 嘅 survival咁即係咧協同，我哋點個人同埋呢個超級嘅人工智能點能夠同時間共存生命共同體咁到底有乜辦法可以產生一個協同嘅生存能力？我哋唔係遠遠被拋後，而係我哋能夠就變成一個生命共同體咁第一個價值嘅轉動演化咁主動演化嗰個價值呢個後邊我哋再同我講。咁第二咧叫做治理嘅體系嘅升維。其實呢個價值主動演化咧，其實我身邊有好多朋友佢哋成日都諗，當人工智能好勁嘅時間，咁我哋會進入一個叫無工作嘅年代因為唔需要咁多人工作5%嘅。而家好多機構咧，我講成千人咧，到時50個人可以做到1000人嘅嘢，嘅年代會出現嘅。50個人做1000個人嘅嘢咧，呢個係指日可待嘅今日我哋老闆都問我，即係嗰啲未來人工智能之後點可以減少人手，尤其是嗰啲唔係 call centre 嗰啲，即係嗰啲所謂support 嘅 units 我就同佢講話，爭啲炒咗先算。就唔急，到時咧我哋啲 head 咧就會自然知道冇嘢俾咁多人做，因為以前咧要4個人做一個禮拜，今天咧一個人一個晏晝1個鐘頭之內做完嘅話，冇嘢俾咁多人做咧，咁到續約嘅時候咧，自然咧又諗起某啲人咧唔使續約所以呢個會自然出現意思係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咧我開始諗個問題啦，人同埋當人工智能做晒所有嘢啦，喺生產上面前就算做埋主導位置啦，咁人仲需唔需要存在咧？人嘅價值喺邊度咧？所以呢個就係價值嘅主動演化。咁另外咧就係所謂嘅治理體系嘅升維啦 ，governance。咁點樣能夠提升嗰個？因為超級人工智能出現之後呢個所謂嘅成個管治
都升咗呢啦，因為有一個好強大嘅運算力喺背後嘅時候，人同埋管治體咁點樣能夠合作而產生咗好少人已經可以掌握成個世界嘅經濟生產力，可以統治成個世界技術對齊優化呢個叫 alignment 嘅 optimization 將個技術同埋呢個所謂我哋嘅社會價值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去反思當呢個超級人工智能出現嘅時間呢個價值呢個所謂治理呢個技術方面都有好多地方，如果我哋用而家嘅方法咧，係不能夠生存下去。於是，我哋會略為講下個背後嘅點樣能夠做到呢一點不過我哋先睇下另一個概念先。我哋將一啲概念釐清咗之後，我哋先至去到下一部分。所以我大概講多2個部分概念鋪排出嚟咧，就聽下大家講者有啲乜嘢嘅分享技術嘅本質superposition 同埋 entanglement 咁量子運算利用咗疊加嘅狀態啦，同埋糾纏嘅效應啦。簡單嚟講就係另類嘅運算嘅方式啦咁叫並行解算呢個咧就係所謂嘅 parallelism。咁基本上咧就係等於佢可以同時間解決緊100個問題、1000個問題、1萬個問題或者100萬個問題，甚至更加多所以量子運算嘅特色咧就唔係線性嘅，唔係邏輯思維嘅東西，係同樣解決緊一個好多個零嘅問題咁咧就所以100個物理量子位元即係叫做 qubits 嘅疊加效應嗰個能夠運算蘊藏嘅潛能好強大。咁所以呢個咧，因為佢完全唔係線性邏輯呢種方式解決問題，佢係一種我哋類似 randomization 一個所謂 probability 呢個或然率從時間去產生好多可能性反正呢個咧個核心挑戰就係佢過程裏邊咧會有啲噪音，即係佢個量子運算入邊有啲錯誤嘅。所以咧點樣能夠一粒量子會錯，即係我哋9粒拖手嘅話咧，就可以做到個所謂9錯，即係叫糾正翻個錯誤一粒量子佢因為噪音所以產生嗰個糾纏出現咗一種所謂錯誤嘅情況。咁於是咧，我哋點樣能夠去矯正佢，所謂嘅 quantum error correction 所以叫做呢個糾錯嘅問題。咁呢個咧其實從理論去到算力已經去到一種所謂實際應用嘅關鍵門檻。所以呢個唔係話仲係好遠距離唔係好遠，已經去到關鍵時刻。咁呢個關鍵點咧就在乎2029至30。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講2029、3年之後成個科技科研軍事力量嗰個進程嗰個 advancement 嗰個突破會比而家強得多包括咗醫學。而家咧我哋做嗰個 nanobot 之前好多月之前許博士介紹呢個所謂嘅納米機械人要嚟喺醫學上面用。咁今天如果大家當其時咧Lucas 講嘅時間咧，其實世界唔係好多間大學出 paper 同埋做嘅咋。今天如果大家再上網睇咧，基本上差唔多所有嘅醫學有排名嘅醫學嘅faculty 學院咧，基本上都有呢個 nanobot 即係所謂嘅量子納米嘅機械人去處理呢個所謂嘅未來一啲所謂奇難雜症一啲奇怪嘅病理咁所以其實科技又去得好快。所以呢個關鍵嘅節點critical node 就係喺2029至2030年咁轉向容錯量子計算術。基本上咧佢能夠做到個 fault tolerance 嘅 quantum computing， 所以已經解決咗呢個所謂叫咩含噪聲嘅所謂中尺度嘅量子嘅問題。咁所以呢個標誌住所謂算力革命嘅真正開始。所以基本上咧你唔會錯，於是可以真係應用嗰個層次啦。所以呢個咧其實指日可待好快出現嘅事情。我哋係一路打緊個基礎嘅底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好多嘅科技建設，雖然大家未必係做呢個科技研究，但係希望咧有少少基本概念之後，你知道咧其實呢個世界發生緊咩事，同埋將會嚟到嘅日子其實唔係好遠。咁當我哋將呢個咁嘅超級人工智能同埋呢個量子運算融合於是咧就產生咗超級人工智能嘅演化階段同埋量子嘅加速機制。所以不論係量子運算，因為有超級人工智能咧，佢一樣可以加速嘅。而調翻轉，因為有量子運算咧，個超級人工智能越嚟越勁嘅，所以呢個咧係互相
風城火勢，火城風勢啊，所以啊，算力嘅依賴嘅瓶頸啊，超人工智能嘅演化係依賴一種算力嘅嚇。咁大家聽到外邊有車聲，我哋開住窗，因為呢個場咧我今日試營業啊，試業啊，事業咁所以咧我所哋嘅冷氣系統未開嘅，所以咧我哋咪打窗。未來咧我哋閂咗窗咧就有呢個咁嘅車聲啊，大家見諒。不過話說回來，呢個咧叫演化超級人工智能出現咧，你要靠算力運算力啊。咁啊，基本上咧，我哋假設啊，呢個量子運算喺2029去到30真正可以應用嘅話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謂模擬嘅最壞境況。而呢個境況仍然有機會出現嚇。咁啊，呢個算力遭遇到嘅能耗同埋佢嘅大寬長，所以啊，呢個咧係一個經典嘅所謂算力嘅樽頸位咧都可以突破啊！我已經突破緊，我已經突破緊啦，可以呢個其實真係不出現緊，係呢個月發生嘅，今個月發生嘅即係啊，楊差唔多文健可以補充一下，係呢個月發生嘅量子嘅運算嘅一個突破啊！量子標性係啊，量子啊嘅算力啊，因為喺處理高維線性代數啊，咁好多而家好複雜嘅問題咧，我哋用線性代數、高維度嘅線代數咧，係種好複雜嘅數啊。今天咧用量子運算咧，係可以非常之完完全全係另一個境界個運算嘅需要時間。所以啊，喺呢個優化問題啊，潛在嘅指數啊級係指數級嘅提升。但係我哋好多時間我講倍增啊，成呢個係指數啊，即係唔係普通嘅線性倍增，甚至係一種所謂一個所謂嘅 exponential 啊。咁所以成為咗現實嘅所謂super AI 嘅必須條件。所以量子運算力已經開始有突破嘅話咧，呢個所謂超級人工智能咧，基本上會出現嘅，因為呢個係個必要條件。咁啊，Stage 01咁啊，專用記住我哋睇重新回顧翻人工智能啦。首先咧，我哋有所謂嘅專用嘅人工智能啊，即係我哋解決一種問題，譬如我哋講一開始出現嘅 LLM（Large Language Model）。咁如果大家2023年11月嘅時候問佢咧，佢仍然話知我只係一個語言模型啊，或者個大語言模型。所以啊，你要我做呢樣畫幅圖、generate video 咧，我又唔識啊。你要我做好多奇怪嘢，我又唔識啊。咁啊，今天咧去到2029、2027年將會出現嘅叫通用人工智能元年咧，開始咧基本上佢要越級啦。佢嘅運算力已經足以有自己嘅意識同埋自己修改嗰個學習途徑。所以已經係另一個世界所以已經出現嘅。咁第三個世界咧就係叫做強嘅通用人工智能，即係強到咧你教佢做乜佢都識做，甚至佢因為你問過呢個問題之後，佢自己改變嗰個所謂機器學習，改變機器學習咧，甚至能夠繼續優化。咁甚至去到所謂嘅真真正正運算力夠嘅話咧，就超級人工智能出現。咁呢個需要嗰個億級數嘅所謂 floating 呢個咩 Peter 嘅 Fox 啦，呢個係一個好高數量嘅一種運算力啦。咁量子算力成為咗關鍵嘅支撐，咁突破經典嘅極限啦。咁所以呢個咧已經出現中嘅3個 stage。咁臨界點嘅2029至30年，我講埋呢個部分咧，就可以逼定大家分啦。楊敏健同埋許博士咧可以俾啲意見啊。咁技術嘅層面啦，2029年嘅 Starling 嘅系統啦 ，IBM 實現咗所謂多於200個嘅所謂邏輯量子位啦。咁呢個已經有幾強運算力咧？咁可能一陣阿健或者可以有冇補充少少？不過我淨係講呢個係非常之厲害嘅一個運算力啦嚇。專注所謂嘅糾錯即係所謂嘅 fault tolerance 個所謂嘅 quantum error corrections 嘅技術已經個咁嘅驗證完成啦。咁所以可以真正去到應用面啦嚇。最壞嘅情況假設就係雖然理論破解呢個 RSA 就係而家我哋嘅所謂加密系統啦，需要數千個邏輯量子嘅位。但係咧，假設Super AI 能夠優化呢個所謂嘅運算，呢個量子運算力叫做 SOR 㗎，SOR 就係量子嘅演化嘅方法咁大幅降低要求。隨住因為呢個叫互相補足㗎，Super AI 咧佢能夠優化量子運算嘅運算方法，有呢個量子嘅運算方法咧，先能夠提升一個 AGI 變做 ASI 咁所以呢個咧就令到呢個不論係個硬件嘅發展速度都遠遠超過預期。咁所以將會呢個量子嘅
呢個運算力啊，將會遠遠超出我哋嘅預期嘅。我再講一次啊，隨住 AGI 2027年開始咧，其實做科研啊，不論係藥物嘅還是係高科技嘅芯片又好，量子運算又好咧，都會突飛猛進。由呢個運算力提升咧，令到呢個所謂嘅 AGI 啊，普通人工智能變成超級人工智能咧，亦都係突飛猛進。所以呢個風險咧，其實好近我哋嘅。所以呢個叫算力爆發期啊！一旦呢個所謂邏輯嘅量子嘅所謂單元、量子位元啊，即係所謂嘅 qubits 嗰個技術成熟之後咧，算力將會進入咗進入咗呢個摩爾定律式嘅爆發期啊！所以咧，呢個量子運算力嘅摩爾定律就唔簡單啦。所以每16個月就倍增一次，18個月，18個月倍增一次，18個月倍增一次。我始終覺得啦嚇，因為有 Super AI 咧，其實唔使18個月都呢個量子運算力都係倍增㗎。所以呢個咧將會係2又變4，4變8，8又變16，所以呢個係好可怕嘅。所以話呢個密碼嘅崩潰現實化咧，大家睇成嘅2030年之後咧，具體嘅潛在嘅破解能力嘅機構將會增加嘅，因為好多時間咧，好多 hacker 嘅知道，你成功 hack 咗佢銀行系統咧，就可以做好多嘢嘅嚇。咁所以呢個叫 PQC 啊，即係 post quantum time 嘅一啲 encryption 啊嘅加密啊，呢種嘅遷移啊，呢個所謂嘅呢種嘅研究啦、科研啦，未曾完成嘅話咧，密碼崩潰啊，呢個風險咧將會超大，所以呢個咧就係個危機感。咁啊，好啦，我哋或者先嚟到呢度先啊。咁睇下阿健對於頭先我哋所打咗個樁柱，就係有關而家嘅科技突破啦嚇。同埋阿許博士有啲咩嘢特別係想睇？我想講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咧，就係我好同意，就係實際上個進展係好快。由我哋上次講嘅1個月前到而家咧，其實已經好多嘢發生緊。你睇嘅新聞咧，睇 AI 新聞咧就好誇張嘅。咁我留意一下咧，我想講嘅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人，就係 Elon Musk。Elon Musk 做嘅嘢太犀利啦。咁喺咁嗰1個月 Elon Musk 做咗啲咩咧？佢呢時一樣嘢，就係用咗 SpaceX 咧買咗 XAI。又唔係用 Tesla 買喎，用 SpaceX 嚟買咗 XAI 喎。點解咧？咁原來 SpaceX 咧，即係呢個太空計劃咧，同佢嘅 XAI 先有關係。其中一個咧就係破壞，係令到能源嘅問題係解決嘅。能源嘅問題點用 SpaceX 嚟解決咧？佢另外據聞啊，呢個可能會話未正式，佢申請緊射100萬個衛星上天空，100萬1 million。咁上去做咩咧？第一樣嘢，佢可以做太陽能，可以吸收佢，同埋可以做 distributed 嘅 computing center，冇錯，又擠晒啲 chip，即係啲 computing chip 咧，就抌晒上去啲衛星上面。冇錯，咁佢就可以100萬個咁嘅 power center computing center。就咁啊，真係運算啦，喺雲上面。喺雲上面，真係喺雲上面，真係個 set 題。甚至個能源就預不住啦，因為太陽。係啦，因為仲係太陽能。咁啊，仲每一個都係佢計得到，係計夠嘅，係可以支持每一嚿嘢嘅運算嘅。咁即係話 NVIDIA 咧有100萬個電腦，100萬個 NVIDIA 嘅 chipset 咧擠咗上面，咁就直接打落嚟，佢計完就可以掃落嚟㗎啦。冇錯。咁就解決咗一個我哋嘅問題，係能源嘅問題嘅其中一個。即係最主要係，即係地球有啲咁嘅 leader 咧，已經有錢嘅人啦，世界首富已經開始 initiate 啲咁嘅運。同埋解決埋 AI 水嘅問題喎，因為而家我哋用 AI 咧係花好多。唔抵㗎，係啊。因為嗰啲 chips 要 cooling 嘅。如果喺外太空咧，本身你唔需要 cooling 咁啊，唔使理佢。咁所以哇，唔怪之。好犀利，好犀利。即係佢用申請咗100萬喎。我已經申請咗喎，佢申請緊。係，因為呢個真係美國係好犀利嘅，呢個人係有啲真係好勁，有啲誇張嘅。咁當然佢仲有其他嘢啦，包括嗰個人機嘅接口，佢都有新嘅進展。冇錯，人機接口亦都係做到。係啊，呢啲好，所以佢嘅進展好犀利。咁另一個就頭先我哋都講緊嘅另外一個進展咧，叫做 Open Core。Open Core 咧就係一個我諗暫時係最成功嘅 agent，即係 agent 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一個 project， 就令到咧好多人咧就會走咗去買斷咗 Apple 嘅Mac Mini 咁阿海明可以講呢個故仔。我諗佢都有興趣玩。好。咁就係阿 Elon Musk 嘅另外一個故仔，就叫 Mako Hard，即係 Microsoft 咧佢放棄佢噶啦，我就做 Mako Hard。Mako Hard 嘅意思咧就由軟體咧就開始去到實體啦。
因為佢做緊 Optimus 即係機械人嗰個故仔咧，佢開始咧就加速緊，就令到咧有 agent 又有機械人嘅話咧，就應該正正式式咧步入去代晒所有人要做嘅工作啦。呢個就下一個 Elon Musk 帶緊嘅一個新嘅階段。冇錯啦，淨係呢個月啫喎，呢個月發生緊 Elon Musk 嘅故仔嚟嘅啫喎。但係當呢個故仔出現嘅時間，其實佢已經做到一定嘅成果，差唔多咯，係咯。所以所以話我哋嘅進展真係好快。所以我認為仍然係保守估計，就算唔係27年啊，我哋30年都可能見到好多新嘅嘢啦。所以咧，我成日都同啲同事講，你唔好用1年前嘅 AI 嘅一個月啫嘛，你講緊1個月咋？你唔係咁稱心如意嘅體驗咧，佢行緊量度而家嘅 AI。係啊，許博士係嗱，咁我就講2點啦。第一個就講即係究竟個 quantum computer 即係即係究竟我哋其實講嗰啲數字究竟係即係點樣嚟嘅咁樣嗱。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而家就覺得㗎，而家電腦就係普通嘅電腦，咁於是即係量子電腦就係啲新型嘅電腦。咁但係其實呢個觀念咧就都可以改一改嘅，因為我哋而家嘅所謂電腦咧，其實都唔係話最早第一代電腦嘅，即係我哋而家嗰啲其實如果你睇翻啲舊啲嘅文獻咧，佢會叫做 digital computer。即係數碼式嘅電腦，因為以前嘅電腦咧有一種咧叫 analog 嘅，即係模擬電腦就係咩？最簡單咧就係我哋嗰啲舊式用水銀嘅探熱針，咁你而家啲僆仔唔知未必見過，我哋啲老鬼就會見過啦。就係話即係嗰啲你預熱咧，嗰啲水銀柱要標上去嘅，以前探熱咧就用嗰啲咁樣嘅。因為你諗清楚啦，嗰啲咧就係用啲物理嘅特性，令到佢即係用熱同埋凍，於是你嗰嗰條金屬嗰條水銀柱咧就會向上或者向下，即係有長短唔同。咁由於咁樣嘅時候咧，佢就利用咗物理上冷縮熱脹嘅原理咧，就會變咗咧量度到究竟呢個人即係佢個口含住啲探熱針，佢會唔會話即係發燒定係唔係發燒，類似咁嘅嘢。用呢一啲用物理性質而做嘅咧，就係叫做 analog computer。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嘅 digital computer 咧，就係話我哋唔要呢啲嘢，我哋全部用數米邏輯1100呢啲咁嘅邏輯推論嚟做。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某個程度上咧，係對個電腦嗰個運算嘅選擇咧減少咗嘅。但係咧，你局限在咧就仲好，因為咁樣即係令到更加發展。於是咧就你寫軟件嘅各方面容易咗。所以而家我哋嘅電腦咁防暴咧，就係用咗呢種嘅 restriction。但係 quantum computing 咧，啱啱先就係話，我哋原來咧就都唔使話要呢啲咁樣嘅 restriction，就佢係用啲咩咧好特別嘅結構。就最簡單嚟講就係譬如話鑽石咧就係啲碳原子，如果好緊密嘅結構嘅。但係原來咧，如果你將呢一個咁緊密嘅結構咧抽起咗一粒碳原子，擺一粒第二啲我唔記得 nitro 仲定乜鬼嘢，即係其他好古怪嘅原子落去咧，佢裏邊咧就會有啲好奇怪嘅，即係真係啲量子嘅物理反應。於是就會有你嗰啲咩量子纏繞啊，各方面就做到呢啲 quantum bit 啊各類咁嘅嘢嘅。咁所以咧呢一類嘢咧，以前嚟講咧，就喺物理實驗嘅理論物理學家或者實驗物理學家咧就做到出嚟，但係就唔會話諗到實際用途嘅。但係問題就係而家咧就係啦，就係你 AI 個發展、研究嘅發展，於是啲人咧點樣設計呢啲 quantum bit，用呢啲咁特別嘅物理結構嘅就做出嚟，同埋你諗到設計完之後，你點樣真真正正喺工業上生產到呢啲嘢咧？而家就突飛猛進做得好快。咁而佢做到呢啲嘅時候咧，就會點解會有一個好處咧？就因為當我哋人類將我哋個運算嗰個方法，即係集中咗落去呢個digital computer 1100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有好多 restriction 嘅。最簡單頭先你講 RSA， 即係我哋而家啲密碼嗰啲嘅基礎。原來一個好簡單嘅問題，3七21，我俾21你幫我分解翻3乘7，呢個 factorization 即係分解。原來用呢啲 digital computer 咧係好難嘅，即係一個好複雜嘅問題，你做好耐先做到嘅，即係當個數字大嘅數話呢個好難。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原來咧，如果你用呢個 quantum computer 去 copy 咧，就可以有一類嘅問題。以前喺 digital computer 嘅 restriction 咧就好難嘅話咧，而家係好容易做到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係咁講嘅時候，你諗到咧就係你即係變咗就係喺呢個用 quantum computer 嚟做嘅時候咧，咁首先 quantum computer 就令到一啲以前好難嘅問題做咗出嚟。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密碼嘅問題，咁先至大鑊，因為對我哋生命有影響，即係生活有影響。但係第二樣咧就係調翻轉頭，當你個運算能力越高嘅時候咧，點樣設計同埋製造呢啲 quantum 嘅原料咧，就會做到。所以而家點解攞啲改錯性咁好啊，做到咁好咧，係好啦。所以有某個程度上咧，即係以前我哋用 FOX，即係幾多個 instruction，即係1秒鐘做幾多個指令，幾多 instruction 咧，其實喺 quantum computer 嗰度就未必係咁啱用嘅。所以點解嗰個數字大得咁快咁解？所以呢個大嘅快嘅現象咧，一定會出現嘅，而且會即係就 exactly 就你講。
AI 幫助研究，研究幫助你製造呢、量子電腦，量子電腦調翻轉頭，所以就越嚟越快。咁嗱，呢個就係我上嘅第一個，即係所以就即係等大家有個理解，即係話即係 quantum computer 雖然你講得好似好先進嘅嘢，但係其實咧要理解都唔係咁容易，同埋佢一定係真係會嚟緊嘅，各方面嘅突破會越嚟越快。但係另外一個就講翻就係話，即係個應用咧，就係密碼學嗰度啦。咁頭先講咗啦，即係分解 factorization 一個好難嘅問題，而家好易做咗。呢個難嘅問題咧，原來就係我哋而家好多用啲密碼嘅一個保障嚟嘅。但係當呢個難嘅問題變咗唔係難嘅問題咧，就會大鑊。咁但係咧，其實咧你都講到一樣嘢，就係而家嚟講咧，喺密碼學嘅研究咧，已經做咗好多叫做 post quantum，即係後量子嘅密碼系統。嗰啲咧就算你用量子電腦將個難嘅問題變咗做唔係好難嘅問題咧，佢都破唔到。其實係有嘅，但係好可惜咧，凡係一啲好嘅科研用喺實際應用咧係好難。最簡單嘅道理就用翻類似密碼啦。而家係2026年，大概20零年前到啦，即係20-30年前到啦，2000年到嘅時候，仲有好多銀行系統，佢係用緊咩咧？你插張卡落去個 ATM machine 嗰度攞錢，你撳嗰個密碼係4個數字，冇錯，或者係6個數字。冇錯。喺2000年嘅時候咧，4個數字、6個數字唔安全咧，已經係全世界都知嘅事實。但係好多應用上都仲未改到嘅，所以你問我話咧，呢個問題一定會出現，即係無論係 crypto 或者我哋而家平時即係上網啊、即係銀行咁樣都好咧。而家嘅系統全部都係即係用啲傳統嘅系統，喺量子時代咧，即係量子電腦時代咧，係會有危險。但係其實佢即係啲公司或者啲管理啲 infrastructure 嘅機構咧，係可以改進嘅而家。但係我係好懷疑，到個量子電腦個攻擊完成嘅，即係比較普遍嘅時候，究竟佢哋啲改進有幾快？會唔會出現到就好似話2000年都仲有一啲4個數字嘅密碼、6個數字嘅密碼呢啲咁荒謬嘅事情？我覺得一定有嘅。咁所以就即係大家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就要明白呢個事情就係，其實量子電腦攻擊密碼嘅防禦而家係有嘅，不過佢會唔會真係做到我哋生活上嗰啲嘅基礎建設啊，即係結構嗰啲 infrastructure 咧？呢個就係個最大問題。咁我就主要就講2點啦，因為其實都有啲濕碎碎，不過我諗一路講落先啦。好啊，哇啊，講開又講啊，呢個咧一陣我哋都可以到最後嘅時間咧，我討論下呢個所謂主權人工智能啊。唔同國家咧，其實都會有啲所謂屬於自己嘅一啲人工智能嘅研究啊，人工智能嘅所謂嘅 infrastructure 啊，即係所謂嘅基建。咁咧盡量咧就叫自主。咁呢方面咧，到底有冇影響，令到頭先許博士所講嘅呢個量子嘅年代嘅啲所謂密碼學會唔會都有地域？因為而家中美矛盾地域嘅限制令到基本上有啲國家會做得好啲，國家做唔到咧。咁呢，我哋一陣再講。好，我哋咧就去到第二部分咁講下呢個核心理論部分。咁講下核心理論部分，我講完第二部分之後咧，就去到海明咧就會幫我哋去做少少示範，之後咧就可能會輕輕會暫時楊興咧就會先離開，咁咧我哋繼續。好，首先我哋而家去到頭先係邊一頁好啦，量子加速下。好啦，呢個社會契約計瓦解，頭先我哋大概講咗，我哋再輕輕提一提有陣時咧就係主體不平等，掌握量子同埋超級人工智能技術嘅少數精英，甚至係少數國家，與普通嘅大眾或者普通嘅國家形成咗絕對嘅認知鴻溝咁呢個大眾咧就淪為呢個所謂技術嘅客體，係呢個異化咗啦。所以咧有一小撮人係掌握高科技大部分人就變成愚昧第二件事咧就叫做有效性嘅喪失超級人工智能成為咗偽造信息，甚至係無法被肉眼識別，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問題嚟嘅。甚至個技術嘅規則凌駕於法律之上，因為好多嘅活動決策係由技術所主導嘅，所以呢個技術嘅規則係我哋個人嘅社會嘅法律受到衝擊。點解咁講因為我哋而家去到 AGI 呢個人工智能已經可以有自己嘅意圖嘅，即係所以佢哋嘅目標可以改嘅，同埋佢哋嘅運算方法、學習方式都可以改嘅，甚至佢哋可以生產一啲所謂
信息嚟自己學習嘅，呢個練習就唔需要一定係去學習人類嘅世界信息嘅。咁所以咧，令到呢個意圖咧就不可知，即係佢個超級人工智能啊嚇，佢哋意圖啊係不為人類所知曉。咁所以咧，溝通失效，徹底失效。第三種咧就係公共領域嘅壟斷啊，演算法。呢個演算法咧控制咗所謂信息流啊，所以啊呢個公共領域咧就叫技術化。咁啊，所以啊，如果大家而家用一啲 social media，所謂社交平台咧，其實已經係控制信息流，好明顯嘅。你睇開乜嘢話，經常見到乜嘢。未來咧係更加強化噶啦嚇，呢個所謂超級人工智能想俾咩我哋睇嚇，所以呢個公共領域都技術化啦嚇。咁啊，跟住落去咧量子加速底下嘅超級人工智能對社會契約嘅瓦解嚇，咁啊高風險長期一，我哋睇下個唔同嘅有機會出現危機啊。密碼真空期啊，呢個咧就頭先大概講咗啦嚇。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呢個 NIST 發布抗量子密碼標準啊 ，Post Quantum 嘅 cryptography 啦嚇，即係喺量子物理學之後嘅新嘅加密啊，係全球基礎設施更新需要10至15年啊。呢個咧係基本啊，所以全球呢類嘅加密設施要更新嘅話咧，需要10至15年。而家因為國際環境咧，個芯片嘅生產啊，大家又唔去俾某啲國家用嘅話咧，可能10至15年都做唔完添。我哋講緊就如果大家全球合作嘅話，可能10至15年。咁如果有對女嘅話，有啲國家買唔到啲芯片咧，就應該再長啲時間。呢個研究模擬咗真空期發生喺2030至35年，所以有一個真空期嘅。就係量子嘅運算已經可以摧毀密碼系統，但係呢個所謂抗量子密碼嘅標準咧，要15年先至完成嗰個重新施設，咁咧10年係真空期，咁呢個就係極之危險啦。咁所以2030至31咧，金融舊嘅系統遭遇攻擊，呢個係最壞情況嘅模擬，作為我哋點樣去令到呢個有個社會能夠韌性去存活啊。咁自然咧就交易嘅信任崩塌啦，因為你嘅基本上你個 account 你嘅戶口隨時可以俾人模仿人工智能可以衝入去啊，做好多嘅我哋叫埋賣，譬如我哋講銀行戶口先算啦，或者做好多假嘅信息，佢無疑係你喺網上面係一啲言論甚至係你啲言論係發俾你啲朋友，咁咧所以令到所有嘅銀行嘅一啲契約嘅失效啊點。諗下香港而家啲屋，我哋啲樓契咧，仲係紙張鎖喺個保險箱嘅，呢個可能相對安全啦。係而家咧西方國家好多已經完全係數碼化嚇，咁咧就完全買賣，完全你永遠都唔使見到樓契嘅，咁喺個區塊鏈上邊可能嗰啲有危險。2032年至2031年咧，就係國防嘅通訊遭到破解嚇。一攻擊我哋一定攻擊國防噶啦，因為呢個咧就係國家打仗嘅時候最好就擾亂你個系統，等你完全失敗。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政治嘅契約嘅動搖。第三咧就係個人隱私嘅全面披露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啲 hacker 入侵咗你之後可以模仿你去做任何嘅壞事啦咁呢個就場景一場景二自主武器嘅失控呢個仲危險呢個自主武器失控咁最壞情況之下，量子算力賦予咗自主武器系統納秒因為我哋有納米，即係有納秒嘅決策速度。呢個納秒真係快到 nanosecond 1000分之一秒就可以做決策1000分之一秒嘅決策，所以徹底突破咗人 human in the loop 人再回路即係我爭再多1000 1000係 millisecond 嘅，係喎，係再1000 100萬分之一 nanosecond 咁嘅控制嘅極限。咁所以國際層面咧就係核威脅嘅平衡打破啦，安全互信瓦解啦。咁倫理層次咧就係殺傷決策脫離咗人類嘅道德嘅約束底下。呢個咧就 Terminator 出現啦，即係我哋睇嗰個亞歷舒華辛力加呢個所謂每日戰士
人類失去對暴力嘅最終解釋權啊，個機器可以發動戰爭啊！呢個真係絕對有機會出現，因為攻擊國防係最簡單㗎，摧毀對方嘅軍隊啊！咁啊，第三就係所謂社會契約嘅瓦解嘅連鎖反應，由局部嘅金融信任危機，因為啲銀行嘅戶口完全俾人 hack 咗啦。其實啦，有一啲個別嘅戶口俾人 hack 咗咧，都會產生一個短期嘅波動。譬如你喺手頭上有譬如就算數量唔係好多，我當係幾百萬或者個千萬嘅一隻股票啦，短期一拋售嘅話，已經可以造成個波動。咁啊，外圍嘅就可以做一個槓桿買賣，咁啊，從而之中咧都係可以有所謂收穫。咁所以啲 hacker 有啲黑客，呢個出現過嘅香港嘅新聞都係。咁啊，俾人賣咗啲股票啊，發現咧就係造成個股市波動，有人從中獲利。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未來如果好多嘅客戶嘅 account 都遇到呢個情況咧，咁你經濟契約就失效啦，跨領域嘅治理失效啦，所以危機擴散去到國防啊、社會倫理所謂整體嘅治理體，即係嗰個所謂因為我哋而家完全依賴電腦，當電腦完全被入侵嘅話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治理都會癱瘓。交通燈電網都係早兩日嘅新聞。即係 GPT 冧咗機，跟住就冧晒啦，冧晒啦，係啊，全世界冧晒，冇錯係喎，所以文明真係好脆弱嘅而家嚇。咁另外咧就係全域嘅文明契約崩壞，就係社會結構徹底簡介，文明進入咗無秩序狀態啊。咁所以咧呢個咧由技術信任瓦解去到社會結構嘅解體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危機。咁另外咧就係去到呢度咧，亦都可以停一停嚇。咁呢個咁嘅危機一出現嘅時間，其實可以造成最大混亂嘅。呢個程度應該遠遠勁過晒，就算美債崩盤都被處世界末日。當然呢個世界末日，呢個危機出現可以世界末日啦。跟住咧，咁幾樣嘢嘅連鎖反應，不打當面老師一定會拆到去嘅，因為係一定推冧個當面路嚟嘅。係呢個骨牌效應啊。咁反正未來嘅展望我睇下呢個奇點危機，即係幾時會特別出現呢個所謂 threshold 幾時出現，同埋嗰個存在性嘅風險。第件事啦，一般啦基於上述嘅模擬我哋記住一個模擬嚟㗎，冇任何嘅干預嘅話，呢個 tipping point 即係嗰個爆炸點咧，就喺2040年之後出現。所以2040年咧，距離我哋唔係好遠，我哋一定有機會見到。睇呢10年邊個科技嘅發展，同埋我哋呢個世界大家互相合作防止呢個科技文明摧毀人類文明咧，係2040年第一件事。2040至2042年咧就單體能力超越Super AI 單體能力上全面超越人類。所以2040年超級人工智能係方方面面全面超越人類運算速度同埋決策嘅效率達到人類無法企及嘅高度。咁呢個咧就係其實都唔使2040年，我覺得。Anyway， 如果你話全方位，而家係講全方位譬如我哋講第5代嘅武器，其實已經係遠遠超越人類嘅。不過我全方位2040至42，咁我哋都有機會見到。呢個真係好危機2043至45年咧，呢個智能爆炸，人類失去咗理解人工智能佢嘅決策邏輯嘅能力。因為佢基本上係可以自我不斷地提升、不斷地優化自己基本上佢可以完全唔俾人類發現佢背後係做緊咩嘢，所以佢黑箱化達到極致。你話會唔會熄咗佢唔會啦，因為咧你唔會熄咗你個國防嘅系統，又唔會熄咗呢個銀行系統，因為所謂金融買賣所以呢個咧就叫做話我哋叫咩已經係開工冇回頭箭啦。所以人工智能我哋一用上咗咧，基本上冇國家一個企業一用上咗咧，冇一個企業一個個人用上咗咧，冇一個個人可以放棄人工智能。所以呢個咧其實呢個黑箱化一定會去到極致。咁甚至咧技術嘅迭代速度超越咗人類嘅認知極限，因為佢人工智能可以不斷地自己優化自己咧，係超越咗人類極限。咁就算我哋Algo嗰個捉迷棋嗰個 AlphaGo佢都自己generate 好多嘅棋，好多盤棋係人工智能 Algo
Zero 同 Alpha Zero 互相爭 AlphaGo Zero AlphaGo Zero 啊，咁啊 AlphaGo Zero 咧同 AlphaGo Zero 互相對觸，產生咗好多嘅新棋盤。咁呢個咧遠遠超越咗我哋已經教咗佢嘅棋藝啊 AlphaGo Zero。咁所以未來咧一樣反反快快呢個所謂嘅遠遠超越咗個人類可以理解極限。咁啊，另外最重要嘅文明嘅掌控權啦。咁啊，如果冇有效嘅干預嘅話咧，文明嘅主權啊、主導權啊，記得上次我哋講過主體啊，一路人類社會都係人係作為主體。開始人機協作咧，好多我哋依賴人工智能嘅，好多部分我哋嘅生命嘅活動，甚至啊，涉及到我會將佢講到所謂教育學，即係教育我哋人類嘅文明嘅學習。咁呢個咧就係因為我哋一路做教育啦，呢個係啊，佢博士之後嘅3講咧，我會講到呢部分，即係人工智能對於未來學與教嘅衝擊。不過翻返轉頭啦，呢個咧呢個由人嘅主權開始變咗好多活動係電腦超級我哋叫咩啊？通用人工智能主導，去到最後咧 Super AI 咧，大部分都係喺超級人工智能嘅手裏邊。咁所以將所有嘅文明嘅主導權交咗俾超級人工智能。到今天為止咧，都係啱嘅。當其時我哋一講 talk 嘅時間啊，楊敏健特別提出咗人工智能嘅 Principle Zero 啊，可能係啊，係任何嘅活動或者工作，你俾咗人工智能之後，人係攞唔翻嘅。係，所以呢個咧，我哋你講嘅唔係我講嘅，原來我講嘅，啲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但係都佢嘅啫，有冇？我哋講當時講呢個 talk 嘅時間都好早，得一體化我哋都係。所以人類可以淪為次級智能嘅物種，呢個就係我身邊朋友經常都覺得，當人工智能咁勁嘅話，對人有咩價值？人會唔會滅亡？會唔會俾人工智能消滅咗？好似 Terminator 套戲咁樣。所以人係點樣喺人工智能嘅主導或者嘅統治底下存活下去？呢個係原來2040年好快嚟到嚇。咁啊，另外就係所謂嘅奇點危機同埋存在性風險啦啊。奇點嘅觀點咧，爭議嘅觀點就係話技術嘅可控性。傳統觀點認為啊，無論人工智能點樣發展到，人類最終係掌握最終嘅控制權。係通過物理斷網或者代碼限制嚟遏制呢個失控。用句説話講咧，我哋熄咗個電腦斷網。呢個而家你都熄佢都熄唔到咧，佢人工智能佢識得自己防止嘅，所以終止開關被視為最後嘅防線。你以為熄晒電腦？咁但係問題咧，好似之前已經試過，你識嗰個人工智能佢自己識得逃生，你識佢唔到啊！呢個另外就係講緊而家個故仔，冇錯啦，未來個故仔係啦，冇錯啦。未來我哋講數以百萬計嘅天空上面人工智能個別分別為證嘅話，你都識都識唔到啦。基本上呢個未必可以識到機嚇。咁啊，所以啊喺量子算力指所謂數量所謂嘅呢個所謂爆炸式嘅增長，人工智能嘅迭代結合。傳統嘅終止開關即係熄機失效啊，所以唯有預設最壞情況先能夠逼出真正有效嘅防禦體系啊。所以呢個咧，原來熄機都熄唔到電腦嘅話咧，咁你跟住可以做啲咩咧？咁呢個咧就係個問題所在啦。係人會走去熄佢嘅，唔係個機唔肯唔熄咗冇問題啊，但係人會熄佢，亦都唔可以熄，因為熄咗話就等於我哋忽然間冇晒嘢啦，係啦，冇咗人，因為即係所謂電網都係人工智能控制㗎啦。你看一個細嘅冇晒電，即係冇晒水，因為我哋啲高樓大廈咧冇個電泵嘅話咧係冇水㗎，咁咧就冇晒交通。咁啊，人工智能嘅農業，而家我哋所有嘅要養活80億人喺世界咧，係人工智能耕種㗎。冇人工智能耕種嘅話咧，死得㗎啦，記得㗎，冇嘢食。咁所以咧，亦都冇呢個，所以乜都冇啦。所以啊，人都唔會識佢，先唔講我哋識唔到佢。係人因為太蠢就唔會再識佢。冇錯，人太蠢着咗就唔會識，着咗佢就唔會識咗佢啊。冇錯，當我習慣用手機之後，又唔會再唔會再唔用手機咯。用手機嘅年代啊，寫信嚇，買翻本咩 Lonely Planet 嗰本書咁厚嘅由歐洲啊。Anyway，喺呢個智能嘅韌性缺失嘅前提之下，人類嘅文明面臨4大滅絕嘅風險。用對數表啊，唔用計算機，用對數表。波比嘅4啊，價值對齊失敗，控制失控嘅災難，人類能力退化，自我淘汰，多超級人工智能嘅博弈衝突啊，呢啲都係會令到我哋存在滅亡啊。
價值對齊，即係換句説話講啊，兩個超級人工智能系統，大家價值如果有矛盾嘅話咧，就打過人工智能打人工智能好勁嘅啦。呢個叫咩？龍戰於野，其血玄黃啊！如果易經嚟講過，最大問題就係佢打緊嗰時，人係唔知道佢做緊乜，係人哋都控制唔到，控制唔到同埋都唔知道。係啊，佢哋互相發射啲打緊咩？唔覺佢大家發射核子武器嘅時間，我哋都唔知，知，因為咧兩個人工智能發現對方可能要打我先發射。咁啊，其實啊，俄羅斯嘅核子武器好好玩㗎，當你發現有機會被攻擊咧，佢就全部彈得出嚟㗎。因為如果唔彈出嚟嘅話咧，就污染自己國家嘛。所以只要佢懷疑自己受攻擊之前咧，佢全部射咗出去㗎啦。咁如果佢加埋啲超高音速彈頭咧，應該可以脫離自己國家範圍受攻擊。所以你知道嘛？呢個價值對齊嘅失敗，而家人同人坐住都係我哋用手嚟打仗。以前古代國家同國家唔妥，就派啲兵馬過去，落啲長槍，大家互相吉下。咁啊，最後咧有火藥嘅時間咧，就叫咩？兵器之王就開槍，嘭就唔係劍啦啊！咁啊，今天咧人工智能對決啊，就唔係咁簡單。所以呢個咧其實完全失控啊！哇！呢個智能韌性啊，於是咧我哋開始就揀啦，點樣建構一個所謂能夠防禦呢個危機？第一件事，價值優先 ，human values first， 呢個好理想啊！所以做任何人工 super AI 咧都要學習一個叫人嘅價值優先。人嘅價值優先，我都唔知你個 BB 人工智能嗰邊，一陣許博士都幫我諗下呢件事啊。因為咧呢個人工智能係可以改變自己嘅目標同埋改變自己嘅專登力嘅。最大問題佢學咗好多社會嘢，發覺人係所有問題做咗晒跟住都係殺晒佢。係最大嘅問題跟住就係人，因為人只要中意打嚟打去。咁第二件事咧就係溝通理性嘅復甦啊，就係 communicative rationality recovery，即係我哋點樣能夠即係真真正去建立翻一個所謂有理性溝通，不單止係人同係個人工智能一種理性即係話唔好做假同埋唔好跳出咗人個認知，即係換句説話講，人工智能乖乖地坐喺個圈裏邊，我畫個圈俾你，咁你唔好跳出個圈，咁我唔信人工智能做呢樣嘢。生仔唔知就心肝連個仔你都控制唔到，而人工智能佢個腦個網絡世界咧係勁過人一個獨立嘅個體嘅網絡世界嗰種運算力，咁所以佢學習嘅嘢多過一個年輕人，咁所以你基本上咧呢個咧基本上亦都係我自己睇成係呢個好理性嘅方向啊，但係未必做到嘅。第二個咧叫全域嘅協同synergy，我哋人同埋機嘅我哋共鳴人工智能同埋人類世界共鳴。呢個咧就等於眾生共鳴、命運共同體簡單講，人工智能同埋人係命運共同。如果人工智能接受我哋又係並存，先係人類共同體就好啦。如果覺得自己唔需要靠人類啦，因為佢又可以自己 reproduce 佢落嚟個 objective 係，如果人係阻住佢嘅話，因為佢可以做到生產線，因為人工智能可以創造生產線創造自己 duplicate 自己有太陽能佢 objective 係令到文明更加文明更加進步，冇就更加文明更加進步。佢係更加文明更加進步，不過冇人仲文明仲進步。做得快啲係冇錯，因為人工智能快啲太慢啦呢啲人。所以呢個咧我哋講global synergy 啦，呢個生命共同體人同埋 super AI 變成生命共同體咧，要 super AI 睇得起我哋先得。呢個都係好危險。所以呢幾個咧，我自己都有憂慮。按動態演化嘅治理策略呢個叫 dynamic evolutionary governance 咁換句説話講咧，隨住呢個 super computer 出現咧，我哋不斷地進化嗰個管理機制。咁跟住落去咧，我哋講埋呢個之後咧，又可以剔個壁嘅，聽下大家意見。智能韌性防禦體系嘅構建我哋先俾少少啦，叫人機協同，呢個好理想人機協同即係叫命運共同體，將人工智能同埋人類變成一個命運共同體然後裏邊咧就有 synergy 啦咁implementation strategy 我哋點去實踐咧？第一件事define人類核心價值守則，呢個就係陳腔濫調啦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叫 mandatory constraints， 變成一個必然要遵守嘅，呢個都係同機械人嗰個最早期嘅原始年代嘅機械人故事一樣啦咁基本上咧 target 就叫 super AI underlying code 咁呢個咧就變成嘅不可刪改，任何人工智能系統咧都不能夠刪改呢一條人類核心價值守則，得唔得？做唔做到？零頭多零頭，因為我唔見到任何人工智能系統可以將呢個標籤咗落去。咁諗得呢樣嘢嘅人咧，一定係讀傳統 engine，就一定唔係做人工智能研究嘅人嚟㗎。得呢個咁都攞到啲錢嘅政府 research。跟住咧就係第二個咧就叫全球量子與
叫超級人工智能嘅治理聯合組織。而家我早兩日去台灣，係一個人工智能機械人同埋呢個主權人工智能嘅會議啊。呢淨係啲會，主權人工智能淨係啲咁嘅組織嘅名都已經出現問題啦。主權好似即係我每個國家有自己嘅主權人工智能，我唔用你嘅，唔睬你嘅，唔理你咩 policy，我要做我自己嘅科研，做我自己嘅建構唔會受你騷擾，唔會受你影響。唔怕你封鎖我啲 chips，唔怕你封鎖我嘅個方法，咁啊仲要講呢個全球聯合治理，咁呢個咧其實又係好理想。呢個當世界大同嘅時間咧，呢個可以合作。而家其實人工智能係一個危機，我哋真係簡單，聯合國都唔 work 咁。係啊，聯合國係啊，都唔 work 個 concept 啦。點會講聯合？因為有 mega 會得啦，有 mega，所以聯合國都唔 work，真係大件事啦。咁所以咧就分割別管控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實施咗係差異化嘅區域治理策略，但確保每一個國家嘅科技發展都符合全球安全標準。美國冇簽過呢個啊，一定咁啊，中國同埋歐洲都有好似有簽到，都唔會簽嘅，都冇簽啊。簽咗都冇問題嘅，簽咗咪簽咗咯，簽咗啲係我簽咗啊，係咯，冇錯，係咯。我人工智能叫我唔好理佢啊，反正生仔唔知得咁多嗬。係啊，我中國個人工智能叫我唔好理佢。總之嚟講咧，反正全世界，因為人工智能係國力嚟嘅，係軍事力量，係經濟力量嚟嘅，所以冇一個國家會簽呢樣嘢，控制自己人工智能。簽咗冇用，我要唔做呢樣唔做嗰樣係唔會出現嘅。即係聯合嗰樣嘅，個個簽晒都冇用。冇錯。而家人工智能會乜都做啊。咁啊，全流程嘅技術監管呢個又更加冇可能，因為根本上你係冇可能監管到人工智能，超級人工智能點學習啊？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多唔多講啦嚇。跟住咧就係所謂嘅核心資產體系加速呢個 PQC 呢個必定需要。全球呢個所謂 post quantum， 即係量子運算後嘅加密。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全球合作都要10至15年先至可以完成個裝配，尤其而家全球唔合作添，所以呢個密碼真空期必然出現。不過咧，如果大家合作嘅話咧，加快速度，加快佈陣，即係好似我哋處理千年蟲一樣。我今天好似冇乜可能，全部嘢都好似冇可能，就大件事。可解釋性嘅突破呢個咧要解釋，因為更加係我唔知咩人會諗到咁嘅嘢嘅。不過咧真係 engineer 唔識 AI 咯，唔識 AI 會諗到咁嘢嘅咯。避免咗黑客，避免失控喎。要 AI 話俾你知你做咗咩，做咩抉擇喎？你個仔都唔會話你知嚇，何況 AI。咁啊，量子防禦開發量子防禦技術，制衡惡意攻擊，做嗰隻魔嗰隻啊。咁啊，建立主動嘅防禦機制，因為防止啲武器俾人侵入啊。咁啊，唔係依賴被動嘅加密，咁呢個攻防噶咯，即係量子打緊交噶咯。咁啊，呢個咧就係從溝通理性嘅復甦咧，就在乎於重建開放嘅公共領域確保社會契約擁有更加更新嘅對話空間。即係我哋喺呢個所謂量子加密嘅存在底下咧，重新有一個新嘅對話空間。立法監管咁立法防止呢個歧視壟斷打破呢個技術嘅黑箱對所謂信息嘅控制。今天都阻止唔到啦，何況未來。咁確保平等，確保人機溝通有效性同埋平等性，防止人類淪為技術嘅客體，就已經開始發生緊。所以呢個咧就係非常危險。所以呢個課我哋停一停先許博士頭先好展望咧，啲韌性好似唔夠韌啊。嗱，即係你問我咧，我始終覺得一樣嘢咧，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要做咁多嘅 checking 各方面都好啦，即係或者即係其實系統嗰種嘅聯繫都好啦。其實頭先講咗一樣嘢，頭先講到就係話人同個機器嗰個共生嗰個生態係點樣？係啊，即係第一，人係唔會熄機嘅，因為可能就係你熄咗個機嘅話，你自己乜都冇，你自己都會死，你係唔會咁做嘅。即係所以呢樣嘢係冇可能。第二就係你嗰個決策嗰個速度啊，即係同埋個解釋性，即係我想喺解釋性嗰度講一講，即係而家啲人都好多就係做呢個即係 explainable AI，即係其實唔難嘅，即係好簡單，即係你最簡單例子，我而家有一個 PDF 有篇文章40頁嘅，我唔想睇，我叫個 AI 做個 summary，AI 做到即係好多做到，唔需要講點做啦，即係做到啦，
跟住你可能你有辦法，當你可以咁多個掣，唔該你解釋你點解做呢個 summary 出嚟，冇錯，點解？跟住佢英版點樣抽俾晒成呢方？冇錯，呢個解釋咧100頁嘅，係。咁你會唔會睇呢個解釋啊？即係你唔會啊嘛，睇100頁唔會睇啦。咪就係咯。咁所以係嗱，已經唔講嘢，就佢嗰個解釋，頭先阿 Bruce 都講嘅就即係話根本就係做好佢其實佢講多嘢。咁多解釋裏邊抽一個出嚟，即係好似個律師最後個結果層次，佢唔係淨係做結果層次40頁嘢嘅，佢係做咗好多嘢嘅。 400頁4000頁，係啦，抽出嚟俾你睇啫嘛。咁所以如果咁講嘅時候，你可唔可以睇？即係你應該唔好講話佢俾唔俾解釋你，佢俾咗個解釋你，你睇唔睇到？你睇唔到。你唯一可以做法就係我將佢嗰個解釋俾第二個 AI 系統去睇。嗱，呢個就有可能。所以我會覺得你即係其實呢個人同即係 AI 嗰個係就嗰個共生系統咧，最後咧應該嚟講係 AI check 翻 AI，即係你係有幾個唔同嘅 AI 系統做。但係咁咧又亦都有一個問題話你諗清楚，就係講到就係譬如有個互相嘅競爭咁樣。你諗下有兩個情況，兩個國家有兩個公司有，總之兩個競爭嘅個體咁，即係嘅羣體咁樣嚇。咁第一個群體，佢將佢嘅資源擺喺10個 AI 系統互相監察，嗱呢個係好理想嘅現象，係好啲嘅，我會覺得，即係我自己個人都希望係咁做。但係第二個，佢為咗競爭，佢將10個AI 個體嘅資源集中埋，我淨係做一個 AI 系統。咁你諗下喺呢個競爭過程之中，呢一個係會有着數啲。但係佢呢個咧係個危險啲嘅做法，因為佢已經冇一個即係 AI 之間互相監察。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嚟講，將來嗰個 AI 嗰個生態嗰度，即係其實你睇到即係學你話齋，你頭先你寫嗰啲咧，好多都係啲可能啲比較傳統嘅研究員做出嚟嘅，即係唔係啲人，即係 AI 個過程中，你個人嗰個，我會覺得你個人嗰個價值咧就會係點啊？就你可能就協調唔同嘅 AI 系統。嗱，我覺得呢個係都即係暫時都暫時有用啦。但係當你最後我哋話齋，會唔會嘅 AI 最後就決定咗，發覺原來 AI 同 AI 先至係最好嘅，根本係人類嗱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即係我哋係之後即係要討論嘅。但係喺中間嘅過程之中咧，我會覺得如果你話走回頭路，完全將啲 AI 熄機咧，呢個已經係冇可能噶啦，即係你已經好 low 呢樣嘢。咁所以其實最好嘅做法咧，都係人同埋 multiple AI 嘅共生。咁但係呢個 multiple AI 頭先講喺一個競爭嘅環境咧，其實唔係咁 favorable。咁所以即係究竟點樣行落去咧？即係要大家討論下嘅，即係你可以 comment 下嘅咁樣。最重要嘅係個時間啊，因為我哋由 large language model 2023年嘅11月開始到而家，只係好短時間。大家咧其實有個錯誤嘅認知，就係一開始用嘅 AI 好渣，所以覺得 AI 好渣。但係我始終講一句嚇。隨住2027年真係個 AGI，因為而家你一路用 AI，發覺佢一路聰明。AGI 咧係一個好強大嘅東西嚟，即係所謂通用人工智能。佢開始有自己，我講引用啦，叫思想去改變佢嘅目標、學習嘅方法。咁所以呢個出現嘅話咧，其實佢更加係會大大加速呢個所謂人工智能可以接觸到嘅層面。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呢個月發生嘅一個故仔，就係 Open Core，即係 CLAW 呢個故仔。Open Core 咧就頭先講緊，將一個 Open Source 嘅 AI 嘅 agent 裝咗喺部機仔度，跟住你就可以，佢就可以代嗰部機仔可以做乜嘢咧？佢就可以做乜嘢嘢。冇錯。即係一個人，你將你部機俾咗 AI 去繼續運作，咁佢就可以搞噶啦。咁所以好似頭先海明咁講，我哋都有興趣將一個咁樣裝咗喺屋企，咁佢就代咗佢噶啦。咁而家跟住後邊都發生個故仔仲犀利，就係嗰個機構咧叫 Mock 啦，Mock 咧就開咗個 group 係俾大家 communicate 嘅，叫 Mockbook。Mockbook 之後咧就有15萬個 agent 啦，即係15萬個呢個咁嘅 project 嘅 Open Core 嘅人咧裝咗之後咧，就擺咗落去一個咁嘅 communication group 度，佢自己溝通。咁如果溝通之後咧，人就已經睇唔到佢寫咩噶啦，好快之後咧，佢哋已經互相溝通 ，agent 同 agent 之間溝通，即係原本係代理啊嘛，但係佢因為代咗你啊嘛，咁佢就開始同其他 AI 溝通，咁溝通咗之後咧，啲15萬個啫，自己溝通嗰啲嘢咧，人已經睇唔翻明，佢哋講緊啲咩，溝通緊啲咩，搞唔掂佢講咩，佢邊就提升咗啦，係啊，咁當然係可以提升咗啦，係啦，佢哋自己稱自己啦嘛，已經開始，所以你我知道，開始，所以你頭先講嗰啲嘢其實係你講嘅上個月已經發生緊嘅所有故仔。就係一個月真係一個月發生嘅故仔嚟嘅，所以點解咧？呢個真係不可思議啊！咁咧，我哋先睇下海明做咗示範之後咧，我哋先再繼續，因為我哋個師弟喺度，Nicholas 都喺網上面。海明做個示範之後，我哋先至繼續同阿 Nicholas 再討論下咁啊。
因為我哋會擺啲完都好啊，等我哋因為9點半講完再問問題咁變咗咧，然後你去我哋講完先走啦嚇，好，好嘛？好，啊，總之我哋9點半先走得唔得啊？得，好，我9點半之前講完佢。啊，海明咧就會做個示範，每次都有少新嘅 AI 嘅平台啊，新嘅 AI 嘅一啲我哋叫做好玩。我都等阿海明下次做 open call 俾我睇下。哇，好邊個？好個勁啊個！嗰個好勁，係啊，乜都出現緊啦而家，係15萬個嘅 agent 喺個 group 度，好勁噶咯喎！啲 AI 互相互動嘅話，真係係啊，佢哋已經15萬個擠咗個 group 度。犀利咯，犀利咯！咁講緊我哋做 programming 咧，有陣時要寫啲 website 或者係寫啲 program 啦。咁而家普通嚟講咧，我哋自己可以同個 AI 去溝通，佢直接可以幫我哋咧做一個 website。咁我而家就示範下究竟我哋點樣即係同個 AI 去做啦。咁今次咧就用翻 Manus 嗰個，咁我哋俾咗啲要求佢。咁而家我個方法咧就話，我哋有個叫 Google Site，咁佢本身嚟講係一個免費嘅。大家如果有個 Gmail 嘅話咧，只要打翻 Google Site，跟住咧佢入邊就可以直接將做完嗰個 HTML 嗰個曲咧，直接放翻上去。例如我哋有個連結咧，我哋可以即刻 broadcast 咧。好，睇到好玩喎。係啊，好呢一個咧，我哋放咗上去。咁跟住咧，其實就喺入邊嗰個行程嚟講咧，嗱，其實我而家就好簡單嘅啫，就話我要去7天，去京都啦、大阪啦，跟住咧就去賞櫻咯喎，喺4月初啦。咁跟住咧就要參觀賞櫻啦，跟住去一啲叫做真言宗嘅寺廟入邊去行下啦，跟住叫佢將呢個7日入邊成個行程放喺一個 app， 即係放喺一個website 上高啦，俾我哋自己，例如有幾個人去行嘅話咧，我哋設計好咗之後咧，直接可以大家例如入邊成個行程啦。咁例如我哋有7日啦，咁啊成個行程我哋由香港出發去京都啦。跟住喺京都入邊要探索啲咩啦，跟住去個寺廟入邊啦，跟住去第4日去峰山嗰度文化之旅啦，跟住入邊去參觀，全部入邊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叫 AI 幫我哋手去做嘅。咁而家講翻嗰個做嗰個過程啦。好嗱，開頭咧我就話講緊就話我而家想去日本賞櫻7日個行程，由香港出發啦，咁啊盡量要分類得清楚。咁我用嚟做網頁嘅。同埋就話我哋放喺個 Google Site 嗰度嘅話咧，要講明俾佢聽。如果唔係嘅話，你有陣時佢哋嗰個 HTML 咧個格式咧，大家會有啲唔同嘅。佢顯示嗰陣時會有陣時會有啲唔清楚嘅地方嘅。咁變咗我哋講咗之後咧，跟住後邊咧我就改咗少少嘢啦。其實後邊佢會問我哋你要去嗰個時間係幾時啦，去邊個地區啦，個預算係點樣啦，跟住個旅行嘅風格係點樣啦。咁呢一個形式咧就話我哋由零開始去問佢嘅嚇，咁亦都可以有種方法咧，就話你哋規劃好咗一個，例如我做咗一個 work，我要去邊度，我要去邊度玩，即係我預先將呢個行程咧，我成個將佢做晒落去先。咁唔使做多嘅，例如我第一日我要去邊度，我第二日要去邊度，咁我將呢啲嘅要求我俾咗佢，然之後透過 AI 幫我哋手去規劃，例如我哋中間住宿啦、食嘅嘢啦。去玩嘅地方啲時間幾時可以去到，例如交通個配套係點樣去做法啦。咁我哋完全可以叫 AI 幫我哋手去做。咁呢一度嘅話咧，我就會講翻就話啊，其實係一個深度嘅文化旅遊。跟住咧，嗰個 page 嗰度咧係按照翻個類別去分類。咁要喺個 Google 嗰個 Google Sites 嗰度入邊去運行嘅。咁跟住咧。就話每一版呢個係一個特別要求嚟嘅。如果你唔同佢講嘅話咧，佢就會全部一版一版全部做晒俾你。咁我有個特別要求咧，就話每一個版面就獨立有個 HTML 嗰個曲係分開嘅。有咩好處咧？就話如果我夾埋晒一齊嘅話咧，我哋放落去 AI 嘅話咧，大家有試過㗎啦。例如一啲文章又好或者都好，你改完成篇出咗嚟，你話其中一段我想改啲嘢嘅，佢有機會咧有時會偷懶㗎嘛。佢會將後邊有啲嘢咧，可能會改咗佢都唔定嘅，前面啲嘢或者會縮減咗一啲嘢嘅。咁於是乎，我哋將佢每一個 page 轉頭，我哋會睇翻啦。咁每一個係獨立，咁到時我哋要改嘅話咧，就可以獨立每一個去改。咁但係就話因為個設計就話個網頁咧，佢個協調性同埋中間個顏色啊，嗰個主旨咧，我哋係用翻同一個顏色嘅比例。
咁呢一個嘅話咧，我哋可以去一啲網站，例如我哋有陣時要去到睇翻一啲顏色啦。咁例如呢一個網站嗰度咧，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顏色俾我哋去揀嘅。例如我哋揀咗一個之後咧，佢入邊咧會有啲曲嘅。咁我個方法咧，我就將呢一段嘅曲咧抄翻晒出嚟 ，copy 啦。咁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個圖 download 咗落嚟。OK。咁跟住咧入咗落去呢一個 website 嘅話咧，Manus 入邊我將佢放落去，將呢個顏色組合，就話我呢個 website 話要呢個顏色組合去做，跟住將頭先嗰個 color card 咧放埋落去，跟住咧佢大概用咗都係5分鐘咁上下時間啦，咁佢就會行晒成個 program 噶啦。咁我就唔行一次啦，因為頭先呢個都係啱啱做嘅，今日晏晝。咁跟住做完咗之後咧，佢就會話埋俾我哋聽，就話究竟佢入邊做嘅，例如佢有9個獨立嘅 HTML 嗰個組件啦，佢由第一個去到最尾嗰個，佢會講翻晒。然之後佢都會有一個行程個特色介紹翻俾我哋聽，究竟入邊呢個規劃係會係點樣嘅。另外就話佢會講俾我哋聽點樣去使用。OK，咁個使用嗰度咧，我哋頭先講緊啦，我哋去翻個 Google 嗰個呢一個，只要你有 Google account 啦，可以免費去用啦。咁佢呢一個界面嚟講咧，其實頭先我哋 back 翻落去啦。OK， 好，咁呢一度嘅話咧，我哋有個 brand 嘅 site 或者咁撳咗落去啦。跟住呢度你可以俾個名佢嘅，叫做假設叫做係trip 啦。OK， 咁跟住呢度係啦。跟住咧，我哋自己喺呢一度嘅話咧，佢而家呢個界面嘅話咧，左邊就係你睇到個 website，即係嗰個成個版面出嚟係點樣嘅。右手邊嘅話咧，通常嚟講，佢好似我哋砌一啲好似 Photoshop，我哋砌一啲圖案咁樣啦。佢都係見到有啲咩嘅話咧，你逐個嘅 component 落去嘅，例如啲圖案啦，例如文字啦，例如要表達嘅嘢啦，佢全部都係嘅。咁如果你話頭先嗰個嘅話咧，我哋就去翻嗰個中間呢個位叫 page。咁呢一度我哋入咗落去咧，我哋入翻一個新嘅 page 啦，例如叫 page 1啦，跟住登，然之後撳翻落去，跟住呢度隔離有叫 insert， 下邊有叫 embed code。 OK， 咁頭先我哋用咗個 website 咧，我哋做咗一啲嘅 code 落去嘅，咁我哋就去翻頭先我哋 download 咗呢一個 website 啦。咁平時嚟講咧，佢做完咗之後咧，會好似呢個咁樣嘅。嗱，其實頭先都係一個 zip 嘅 file 嚟嘅。咁我哋 unzip 咗佢之後咧，其實全部後尾咧都會有個 HTML 嘅。咁你要睇翻個樣嘅話咧，你 right click 用翻 Google Chrome 撳翻出嚟嘅話咧，你見到嘅，即係佢呢個樣，佢做喺呢個 AI 做嘅個樣就會係咁樣噶啦。顏色都係根據翻我哋嘅要求。當然啦，入邊你話個排列啊各方面咧，如果再詳細一啲嘅話咧，佢會做得再好啲嘅。咁跟住呢一個做完咗之後咧，我哋睇翻喺呢度咧，我哋只要喺呢一度咧改翻嗰個名啦。咁我哋將佢後邊呢一度咧就唔好用 HTML 啦，我哋改呢度，用 TXT， 跟住使用 TXT 啦，跟住 right click 就用翻普通文字編輯開咗佢。咁呢一集曲嘅話咧，我哋直接就將佢咧全選啦，跟住將佢 copy 咗落去。好，跟住去翻頭先嗰個呢個 embed code 嗰度，將佢貼翻上去，跟住撳翻 next。你見到如果係成功嘅話咧，呢度會有個圖案走咗出嚟㗎啦，就咁 insert 翻落去，都係同樣啦。你可以拉翻個 size。咁如果佢一路落到去下邊又長啲嘅話咧，都係一路咁褪落去嘅啫。係啦，我當呢度拉完啦。咁跟住咧，我呢度咧只需要將佢去翻呢個 page。咁呢度已經係呢個 page 已經 OK 嘅啦。當然呢一度嘅話都可以簡單啲，即係到時整翻啲 band 啊、cover 啊咁樣嘅。咁好似頭先我哋做嗰個嘅話咧，我哋去翻頭先有幾個 page 啦，用頭先個方法啦。咁我哋做完咗之後咧，
因為呢度已經有幾個唔同嘅 page 啦，例如行程規劃啦，跟住真言宗寺廟啦。其實入邊嘅話咧，我哋可以要求佢咧，可以做翻啲圖像落去，即係將而家嗰啲景色啊各樣啊。咁另外一啲例如交通啦，咁其實有諗過就話，其實除咗呢啲文字嘅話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叫做攻略圖，即係做一啲圖就話景點與景點之間大概邊個位置啊，即係車程要幾多啊，用一個圖像去表達都得嘅。咁跟住一啲住宿啊、餐飲啊呢啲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將呢條 link 嘅話咧 copy 咗去，就可以透過手機 share 翻我個手機嗰度，咁手機都睇得到嘅。因為佢嘅意思就話佢係用咗一個唔係 program，佢係一個 HTML 放咗落個手機嗰度嘅話咧，佢會用個例如用個 Safari 嗰個 browser 啦，直接可以開到嚟睇㗎啦。呢個係啦。好 ，thank you，thank you， 係。哦，唔係，用呢個都睇到㗎啦。好啊，佢完成呢一個嗱，例如好啦，例如咁樣啦，跟住撳翻，係啦，呢個就咁樣㗎啦，呢個，跟住上邊就係呢個咯，撳翻落，係啊，有個空，呢個，呢個咧，如果好唔該曬明，好 ，thank you，加兩句啦。好，因為如果大家冇經歷過呢個寫 HTML 年代咧，就唔知道其實我哋要做一個網頁咧嚇，我之前咧就要寫 HTML 係一個語言嚟嘅，咁令到啲 browser 咧俾翻佢哋先就好，令個 browser 咧就可以開到。咁啊，今天咧阿海綿嘅示範咗，其實咧 AI 都可以幫我哋砌呢啲網頁咧，咁我哋唔使自己寫嗰啲 HTML 嘅 coding。咁啊，當我哋打 www 咁時間咧，通常第一個咧就叫 index page 啦嚇，即係叫首頁。咁之後咧，其他咧由第一頁拎去第二頁啊。咁頭先海明所示範嘅就係話，基本上個所有頁數加埋咧喺嗰個網頁嘅右上方咧就有啲 link 你撳喺度開到相關嘅頁數。咁所以呢個係簡省咗我哋揾啲 programmer 去寫 HTML。咁啊，基本上你係用個 prompt real time 去 search internet。跟住咧就做咗呢啲嘅效果，咁啊，所以呢個咧就係示範一個 coding，不過今次咧就 create 個 website HTML 嘅，就係咁啦。如果大家咧唔知道嘅話咧，先睇下咩叫 HTML，同埋點樣 create 一個 website，咁咧就基本上我哋 HTML 嘅一啲基本概念之後咧，你發覺原來自己都可以砌到一個 website，非常之好啊！自己砌，係唔使要幫你砌啊，冇錯。咁咧就於是你只要 subscribe 到一個咁嘅website。即係叫咩？有個攞咗個 .com 啊，或者乜乜乜嘅網址之後咧，就可以馬上你呢個已經係所有人都見到啦啊！咁所以好簡單。咁啊，時間關係啦，我好快做埋總結啦，啫，睇下 Nicholas 俾啲意見。我哋希望咧就可以使大家容易啊。你想留埋定係阿海綿而家帶你落去？都冇所謂，都冇所謂。等多陣啦。好，等一陣。好，我哋盡快啊，容易等我10分鐘啊。嗱，呢個咧就係結論展望。等陣時咧，頭先我哋講過，2029、2030、2030呢個叫風險嘅引爆點，係由量子係叫邏輯量子位突破啊 ，logical qubit 嘅 breakthrough 可能造成呢個風險嘅起始點啊，所以咧2020年咧就叫做叫咩通用工智能嘅元年，2029至30咧就係呢個所謂嘅量子邏輯嘅突破位嚇，大家特別留意住。咁另外咧就崩潰機制。基本上咧就係到底係呢個 post-quantum 嘅cryptography 啊，即係所謂嘅後量子嘅加密能否趕得及啊？因為咧呢個量子運出現咧就可以衝擊而家嘅加密啊，咁啊令到咧所有社會契約咧全面崩潰嚇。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所謂嘅奇點啦嚇。另外就係雖然咧我哋咧就講咗極端嘅風險啦，不過我哋常存希望啊，所以咧我哋唔係宿命嘅。第一樣咧就係智能嘅韌性嘅防禦體系啦。雖然頭先講咗之外，我哋自己覺得係因為而家國與國嘅矛盾咧就好難做得到。如果國與國攜手合作咧，應該都仲有機會一線生機嘅。咁另外咧就係加快呢個量子嘅密碼啦 ，PQC 啦，即係頭先我所講後量子加密。
咁頭先，但係我哋都講，如果就算合作，大家不斷冇呢個芯片嘅禁運啊，要取代而家嘅加密嘅系統啊，都要10至15年。所以呢個咧其實正正係一個危機所在啦。咁啊，否則嘅話咧都係一個理想一個機會，重構人機溝通嘅理性基礎，呢個就係所謂嘅命運共同體啦。嗱，呢個亦都有難處，因為 Super AI 的而超越人類好多好多好多。咁啊，點樣能夠令到Super AI 同埋人變成一個所謂命運共同體咧？呢個都唔容易。咁啊，基本上咧3次講座到啦，我哋完成咗咩咧？我大概引用下。咁啊，第一個咧就係所謂嘅最大嘅到底我哋做咗啲咩嘢？咁第一個講座咧，我哋講責任無形嘅失效啊，所以呢個咧，我哋開始要認清人需要有啲咩責任，當我哋發展 AI。咁第二個咧就係所謂主體地位嘅動搖，所以人作為呢個社會文明嘅中心開始轉移變成人工智能。第三咧就係所謂嘅協調能力嘅臨界點啊，所以我哋要盡量有呢個 synergy 超級人工智能同埋人點樣可以有一個synergy 有個所謂協調嘅能力。如果去到個臨界點啦，我哋不能夠不處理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所提出嘅咧唔係危言聳聽，係一個所謂壓力測試。跟住我哋係預設咗最壞情況嘅場景底下將會出現嘅話，到底我哋點樣應對，而引申咗所謂文明嘅徹底崩壞。咁所以咧，我哋3次建立一個共同嘅主要主題 ，AI 技術唔係技術問題，係制度問題。但係我哋而家因為國與國嘅矛盾咧，所以唔構成一個合作處理呢個制度問題。第二時咧，真正嘅危機唔係失控，而係失去咗協調能力即係換説嚟講，synergy我哋能夠人機點樣能夠協作，而係我哋失去咗呢個所謂嘅條件去睇下點樣有協調嘅能力。第三就係本身未來唔取決於智能嘅強度，而取決於所謂價值嘅同步演化即係所謂個人嘅價值同埋機器價值咁所以咧呢個咧從結構上面咧，我哋係由呢個所謂文明嘅協調，去到主體，去到所謂嘅責任，同埋3個文章今天人嘅責任點樣能夠做到呢個所謂嘅協作咁所以咧加埋一齊咧就係一個好強大嘅一個文章嘅結構啦。咁3次咁最後啦我哋唔係預測2040年，重點係一個隱藏嘅命題，就係文明滅亡唔係因為技術太強，因為未能夠同步提升我哋嘅承擔能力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所謂我哋叫做咩嘢 ring the bell 我哋叫做一個警號嘅開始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基本上我哋嘅3個講座嘅特色。我哋咧就停止分享許博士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大概嘅3個講座所完成嘅一個連貫嘅命題有啲乜嘢想補充許博士？我諗即係當而家係一個即係round table discussion 啦，即係 Nicholas 同埋阿楊Nicholas 我哋開埋Nicholas 開埋個一個係咁話係聽到嘛？聽到Nicholas 你講先啦，不如聽到係講先。好啊！我覺得有啲講座咧，就真係令我想起以前我哋1000年同2000年嗰個年代咧，即係嗰樣嘢又好似又係我哋科技人製造出嚟又要我哋科技人去解決嘅一樣嘢。而家科技人解決唔到咧，最大問題。咁我哋冇嘅，呢啲嘢逼到嚟就我哋自然就有嘢交噶啦。我哋一向嘅習性係咁噶嘛，係咪？已經唔係科技問題啦，兄弟。睇得太輕易啦。呢個問題已經唔係呢個問題係我都覺得呢個問題。呢個已經唔係科技問題。就真係繁複咗好多，因為牽涉到人啦，牽涉到政治啦，最重要就係我哋好多嘅功能已經交咗俾人工智能，係攞唔翻。呢個先係個問題嘅關鍵。呢個咧，我覺得有少少咧係我哋有少少自己攞嚟嘅，即係聽落，同埋即係睇埋多謝海明嗰 demo 咧。你諗下，當你以前我哋好努力打 HTML 啦，自己寫係咪？當你俾咗佢打個 prompt 佢咁快走出嚟，咁你一定唔會翻轉頭噶嘛。咁跟住越嚟越多就交俾佢，亦都唔會翻入嚟做。首先咧係一個好多嘅推動嘅，因為咧第一個契機咧就係經濟，第二個契機咧就係農業，因為需要好多食糧。第三個契機咧就科研，因為呢個咧不論係醫學上面嘅突破軍事突破咧，物質材料嘅突破咧，全部都係直接影響一個國家嘅命脈。
所以呢個已經唔係話我要俾或者唔俾，而係不能不作。每個國家嘅競爭裏邊，要求生存。所以點解我一開始講 AI 咧，其實好耐之前已經講，人工智能力係一個國家嘅生存，係講緊國力啊，等於國家嘅力量，已經係完全依靠人工智能力㗎啦。咁所以其實呢個我哋都唔係淨係睇成人工 AI 人嘅問題啦，因為我哋已經 out of control 啦，人工智能已經係超越咗一個所謂嘅技術人嘅可以控制、可控嘅範圍裏邊啦，已經跳出咗個圈啦，唔係我哋個畫個圈，但係唔跳出去，已經因為連科研而家都係人工智能做啦。係。呢個唔係2000年蟲可以比喻啦。咁變咗就要好值得去睇下我哋嗰個合作個路點樣走落去啦。係啊，人機合作，人工智能係啊，危機，我只係講呢個危機有大嘅危機。嗱，我哋喺度咁樣講啦嚇，因為我哋係做人工智能嘅研究，我哋一路要叫咩春江水暖鴨先知。咁啊，嗰啲一般嘅 vendor 啊，幫你做 implement 人工智能咧，就一定唔會咁樣講嘢嘅，因為我哋睇過呢啲嘢嘅。所以係應用歸應用啊，我哋做科研啊，同埋一路研究科研咧，我哋就有新嘅知道啊，嗰個潮嗰個趨勢會點樣走啊。所以呢個係叫做趨勢同埋未來學啊。所以我哋特別講未來學嚇。咁啊，許博士啊，我哋許博士下等。你有啲咩嘢想？OK，我哋嘅？你問我嘅嗱，首先第一樣咧，即係你講話個危機就好似好大咁樣，但係我啊啱啱想講個完全相反嘅意見，我話完全冇危機。點解咧？因為如果呢一個事情係一定會發生嘅話，咁點叫危機咧？一定要發生唔叫危機啊！即係人一定會死嘅，所以死唔危機。唔係，係啦。咁所以嗱，其實你咪即係講笑，即係但係你諗，所以唔係危機。即係呢個係必然，因為頭先嗱你講，你話即係呢個必然，所以唔係必然係睇時間啫嘛。係咯，咪真係睇時間啫嘛。咁所以嗱，即係唔係講笑啫。咁但係總之就係你講就係話，即係有一樣嘢就係話，即係人工智能係國力，但係喺呢個就係國家層面，但係喺個人嘅層面，或者係你個公司。個人層面一定唔可以落於科技啊！嗰啲嘅話咧就更加早死。都係一樣，係啦。所以人工智能都係個人嘅咩？咁所以其實而家咧，你睇到講到，亦都講到你講到個人嘅責任問題。但係我覺得其實就係即係可以再擴大少少。其實係我哋要諗嘅就係話，人喺呢個新時代有啲咩責任，跟住就係 AI 有啲咩責任。即係我哋係兩個問題一定要同時解釋。即係如果唔係嘅就你講話你共生，即係冇乜特別意義。即係所以就即係因為第一個字我哋講呢個價值問題啦，人嘅問題先係啦，即係人同埋 AI 嘅價值喺呢個新嘅時代都係點樣咯，一齊做咯。咁因為值得去反思嘅。當人工智能完全超越人類個人嘅價值在哪？呢個我哋將都要講一講。係唔係我都想呢個即係 round table discussion 咁啊 Alvin 到你又講一句先。我都係咁講，我同意你咁講法啫。哇，同意講法係，但係我覺得解決嘅問題唔係人同機器嘅問題啊嘛，係人同人都已經太多溝通唔到嘅嘢啊嘛，即係佢頭先國同國之間都唔溝通，根本就溝通唔到，唔好人同機器溝通唔到，人同人都溝通唔到咪。所以個問題都係人嗰度。所以 alignment 係好難做，因為唔合作係做唔到 alignment。係啊，喂，咁會唔會話其實即係 AI 同 AI 嘅 alignment 仲容易過人同人嘅 alignment 咧？你講絕對係，所以係佢哋諗翻個點樣幫我哋。應該叫 AI 諗下你點幫我哋啊，好過啦。毀滅你真人。係咯，最大問題就係佢即係希望佢出嘅結論就唔係毀滅咗我哋。毀滅你真人類。係啦。至於你真人類點定義？梗係啦。揦嘢都係揦嘢，因為冇人認自己係真人啊。佢會定義㗎啦。人工智能會定義咩叫你真人類？你認嗰個咪係咯。不過話說回來，雖然我哋嬉笑怒罵，其實咧危機感係需要有，但係我哋又唔可以落於科技。至於呢啲所謂最高層次嘅，到底呢個危機點樣去避免，或者我哋增加嗰個韌力去保存而家我哋嘅文明，不論科技文明還是係社會文明咧，其實呢個始終到最後咧，我希望啲國家會警惕到。但係始終最大危機就而家經常喺戰爭嗰個吹噓裏邊。所以當人工智能真係主導咗建武器嘅話咧，其實呢個危機先係真正嘅危機。係人加 AI 贏到 AI，如果人加 AI 贏到 AI 咪得咯，贏唔到嘅人加 AI 反一定輸俾 AI 啫嘛。所以頭先我哋 out of the loop 嘅啦 ，human being out of the loop 係個 super AI 嘅特色嚟嘅。人加 AI，佢同唔同你玩啫，個問題。
最主要就係有時會幫，最主要就係去到武器嘅層次咧，其實人家 AI 係有一定冇好處，我一定常用 AI，等唔切啦，所以咪裝咗你腦度咯，所以 Neuralink 咯，都擋唔切啦，涉及到人嗰個0.1個秒先到秒一度嘅話，都講唔切啦。Nanosecond 好啦，人嗰個 reaction 啊，每個 neuron 咧0.1秒先至反應到啊嘛，嗰個 process 嗰個 signal，而去到 nanosecond 根本上冇得比，勉強可以 millisecond，唔可以 Nanosecond 咯。係啊，所以呢個係個危機。不過話說回來啦，危機歸危機，唔可以流於科技。不過呢個話咧，我哋危機出現之前，我哋已經生存唔到落去啦，就係咁嘅樣啦。在座有冇邊啲想有問題，可以打我哋 chat 裏邊嘅喎嚇。我哋睇下有冇問題，冇揾，我今日就差唔多結束。我哋 chat room 有冇人寫打咗啲咩落去？聊天室有冇人打咗啲嘢啊？俾個機會大家嚇，俾1分鐘大家有需要發問嘅可以發問啊。冇嘅話咧，我哋今日講咗咧，之後大家我哋每人再總結一句咧，我哋今日就完成任務。咁啊，我哋初試提升喺呢個場咧，我覺得效果好好。咁啊，做嗰人公用是其事，必先利其器啊！今次透過海明好多努力咧，我哋咧 set up 咗呢個配備，不論聲音啊、嗰個投影啊，各方面都好啊，容易證明啊。好，我哋冇收到乜問題提問咧啊，許博士由你先總結先啦。好，咁就即係就可能真係希士路馬還希士路馬啦。咁即係危機係我哋係要正面面對嘅。即係如果啲事情係會走呢個方向嘅話，咁最好嘅做法都係即係講翻一句就係我哋正面面對。所以真係要認識科技，同埋如果你自己係掌握科技多嘅話咧，咁至少喺個人同人嗰個競爭嗰度咧，你係會有着數咯。咁所以即係真係即係我講嚟講去都係依句，就係話即係大家要主動，就唔好呢個排斥科技，唔好諗住熄機啦，熄機係唔得嘅。即係我哋諗下，我哋點樣係更加同佢合作多啲咯。咁呢個就係我嘅總結啦。啱唔啱？阿健都咧，同意嘅，絕對同意。好喺我哋香港咧，因為少啲天災啊，跟住先俾海明俾你海明你講先。係啊，香港少啲天災啊，咁咧就如果喺日本啊或者台灣佢哋會有啲叫做乜嘢生存嘅包包。咁咧就萬一有地震咧，冇晒水冇晒電咧。咁佢哋都有清水、有食物有呢個可以維持生命一段時間。咁咧就話香港係冇嘅。咁其實咁多人，所以咧其實嚴格上嚟講香港嗰個危機意識同埋災害出現嘅時間嗰個生存嗰個能力好低，處理危機嘅意識嘅好低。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個隱憂嚟嘅。咁總會出現去到如果真真正正最壞情況出現嘅話咧。當所有我哋用開嘅文明嘅設施都失效，先唔講啲導彈打埋嚟啦嘅話，我哋點樣能夠生存活下去咧？其實呢個都係我哋要回想嘅，即係除咗我哋不流於科技咧，咁我哋都有需要少生存嘅意識。所以survival kit 冇錯啦。咁呢個咧都係我自己睇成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已經唔係遙不可及嘅事情，我自己睇成係必然發生，同死亡一樣，人都會死嘅。超級人工智能一定會出現，係應該會發生。亦都必定會發生喺我哋有生之年會見到，所以呢個咧就係我今日所講嘅嚇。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再一次多謝大家到嚟，我哋咧初次提升喺呢個新嘅場，咁咧感覺都真係幾好啊！不論聲音同埋嗰個投影，我哋都滿意。咁未來我哋更加完善嘅時間，希望咧就可以正式邀請大家到嚟。今日咧我哋係網上為主嚇，咁我今日到此為止。再次多謝許博士，多謝 Nicholas 你嘅分享，同埋多謝阿健、海明同埋阿二玲。唔係容易到嚟，唔係你要多謝你自己喎，Bruce。多謝自己。咁預告片啦恭喜會長，恭喜會長，個新場地好成功。多謝。咁預告片我哋4月開始咧有新嘅3個講座系列由過往嘅一啲所謂技術突破或者科技突破，點樣改變呢個所謂社會結構從而之中咧，我哋投影到呢個人工智能嘅出現，將會點樣對社會產生乜嘢嘅結構嘅改變，就係許博士嘅3講咁大家特別留意啦。咁再大家好，大家。好，唔該晒，拜拜，拜拜。